好，今日請咗呢個廣華街古天樂嚟做訪問啊。咁啊，呢位係 Alan 啊，佢係大家好。我講點認識先，就係我以前咧喺我10零歲嘅時候就會蒲廣華街啦，因為我學校喺附近，咁啊成日落去就睇下呢樣睇下嗰樣咁樣。咁當時咧我就好彩地就買咗支 PTW， 咁啊成日都會睇下啲件啊咁樣啦，因為當時仲係電槍年代，咁就唔係好多鋪頭有 PW 好少嘢，係。咁其中佢咧就係係咪昌天堂啊？昌天堂隔離就而家嘅昌天堂啊嘛，係啦，隔離。唔係而家嘅昌天堂隔離，係啦，而家嘅昌天堂隔離咧就有間叫 GMW 係咪啊 ？GMD 係 GMD 嘅鋪頭，咁就係 Alan 負責㗎啦，你老細啦，相信係。冇錯。咁啊，成日走去睇啦，問呢問路啦，咁最尾應該淨係俾得，即係淨係夠錢買嗰啲80蚊鴨仔夾喐嘅啫，係啊，咁所以你講下。唔係嘅，你好，我記得你嗰陣時有整過嘢嘅，有整過嘢嘅，我唔記得咗啦。有整過嘢嘅，因為我係算係唔好彩嗰班嚟嘅，我一買完支 PW 咧就摩打就死咯，即係第一場已經係係咪紅燈啊？當年嘅係，因為當年嘅 PW。如果你係買二手㗎嘛？我唔係啊，全新㗎。全新會死你幾年版啊？09啊。409 T 啊？係咯，唔會，應該好嗰隻係最好嘅摩打嚟㗎。係咩？我係一買跟住就死，然後 keep 住又話咩換碳刷啊，又話唔知。你買 kit 砌嚟係咪？買 kit 咯，咪嗰支嗰期嗰7500嗰支啊？係咪？係。穿咗 kit 啊嘛，跟紅紅嗰支啊嘛。係咯。係啊。正常啊。跟住一砌完打第一場已經去到中間唔得嘅，咁有時可能你掹個電再插過又繼續 work，跟住但係 keep 住就都有呢個問題，咁啊去揾唔同嘅 alternative 咯，可能嗰陣時俾你整過，有我記得你係咪呢支啊？定係第二啲啊？我都唔記得咗。呢個我就唔記得，我唔記得詳細啦，因為我周不時有入下嚟。因為同你嗰個淵源就係因為你嗰陣時嘅你，我記得嘅，你仲係着白恤衫白褲咁入嚟㗎嘛，學生咯，係啊。跟住後期事隔多年之後，先認得翻原來你係當年嘅嗰個佢。係，我應該係咧，又係你又揾我整嘢，又係整你個樣正 P 得嘅。跟住咧就應該係睇咗你個 Facebook。係啦。唔知有 at 你 Facebook 定係定係你個 page 啦？嗰個問你喂，仲有冇整啊？咁樣。係啦。跟住就相遇翻。係啦，冇錯。跟住我係 P 得，你一嚟係整 P 得嘅。係啊。嗰支以前藍地色嗰支咧，嗰支係。嗰支俾你整第一次係嗰支咩？應該唔係啊。嗰支唔係。係咪？嗰支唔知喎，嗰支好都係嗰堆㗎啦。你總之你都係 PW。應該唔係，應該最一開始係俾你整軍版嗰支啊 M4A1。唔係，應該都係當年嗰支。都係當年嗰支。當年嗰支，因為我個當年嗰支咧最尾係換咗 FCC 摩打嘅。哦。咁嗰時都係3.0啦，跟住後尾就換咗3.5，我都唔記得咗有冇換到啦。然後就好似。最尾都係唔 work 㗎，可能擺咗太多年又好點都好啦，就又係冇 work 到啦。咁最尾就揾人整。咁你知整得 PW 嘅廣華街又冇人整啦，已經冇見啊嘛。咁要整就可能 FCC 又元朗啊，即係勁遠咁樣。我住即係對角，咁所以就最尾誒。其實唔係嘅，其實廣華街如果講真計嘅話，PW 嘅話，你走去明昌揾師高，佢應該同你搞嘅。哦，因為我唔知啊，我冇問過。有嘅，佢仲有散件啊。我有朋友問過就話佢哋話唔整咁，可能冇見。可能我聽翻嚟係咁咯，我自己親身就冇問過。我 get 到嘅就可能可能都唔整喎，咁咪因為我記得以前係有一段時間整嘅，我都有俾過一支佢整嘅，好似改咗個 UBR 托定唔知點樣，佢哋有份有幫手做嘅，好煩嘅。跟住我係後尾聽我朋友話，佢哋唔整啊咁樣，跟住我就冇問咯，可能都仲有。唔怪得。因為其實P 仔嘅嘢係有啲你話佢好複雜咩？佢又其實真係唔係複雜嘅。不過如果你話佢其實幾 long last 嘅。如果你唔係真係嗰啲用錯電跟住喪死咁難撳嗰啲咧，應該佢都幾襟打嘅。我應該係死咁難撳嗰啲。你嗰個摩打問題咧，我咁多年計啦嚇。反為，所以點解我問你係
邊一個年代嗰套 kit 咧？因為其實後期12年之後打後出嗰隻 kit 咧，即係個桶咧係成個銀色嗰隻咧。哦，係。即係已經係冇咗以前顏色桶嗰個標籤㗎啦。係啊，12。淨係得翻一點嘢嗰隻桶嗰個係即係7512啊？啊，咪7511啊？哦，都仲未 Kumi。未係 Kumi。哦，係。嗰隻摩打係嗰隻死嘅率係都高嘅。我記得當年咧，其實都有好多人講過呢個問題。係啊。即係我即係490啊，409啊，我唔記得咗啦。總之有個 T 字嗰個，即係上網都有睇。咁但係當年應該冇咁多資訊嘅，即係討論區啦，應該係 CGF 跟住得個 P-Dub 區啦 ，CGF 㗎啦，同埋就係外國 P-Dub Forum 啦。冇錯。咁啊見到好多咧就講以前英國佬有個叫 Tackleberry 啊。係啦，就專係整呢個嘅。咁我諗過，喂，不如寄過去整啦。咁但係即係你知當時唔會諗寄槍呢啲嘢㗎嘛。係啦。咁啊冇呢件事啦，但係即係聽就聽嗰條友就整到好好咁樣咯。我見都揸快你咁樣喎，即係改呢個摩打喺度。勁㗎！咁但係最尾冇揾過佢，但係當年就淨係記得呢啲幾樣嘢咯。係啊。有應該以我所知，好似有兩個當年喺 P-Dub 嘅瘋狂 fans 界都會知嘅。另外一個其實喺泰國嘅，泰國嗰個玩 P-Dub 都玩到好癲，佢全部改真件。係。同埋 P-Dub Forum 啊？係咪泰國㗎就係？係啊。好似係。佢嗰啲基本上個見到都流口水嘅，因為佢唔單止用真件，佢仲要攞啲好特別嘅嘢去做出嚟嘅。係。當時啲 reference 好多都係睇佢哋啦，冇錯啦。咁亦都係因為佢，所以導致到咧，因為我不嬲，我喺昌街改或者幫你哋執又好，幫你哋 tune 又好咧，我通常如果你哋冇意見嘅話，我就通常會俾個意見，因為我自己中意咧，又咁輕得咁輕，準成，一定要啦，一定要啦。但係因為有啲朋友唔係嘅，有啲朋友就係有啲顧客咧，佢嚟到咧，因為佢係好中意美軍嘅。佢好崇尚軍版嘅，佢嗰支係重到9擔佢都唔緊要。咁嗰啲冇辦法。咁但係你問我自己嘅話，我成日都問佢一個問題㗎。我話你試下，如果你認識美軍嘅話，你試下問個美軍有得俾佢揀，佢一定揀。你問佢揀輕定揀重，係咪先？佢點會揀重嘅啫？係。只不過係因為功法，佢咪冇得揀啊嘛。所以其實你問我嘅話 ，P 仔你準成同埋最重要係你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就係你嗰個彈夾咧，你嗰條彈夾彈弓夠唔夠力頂翻上嚟？所以你成日我嗰陣時我記得我應該都有提你哋嘅，你哋每打至最少2日嘅 war game 場次咁計，你一定要拆個彈夾出嚟掹彈。我從來都冇做過呢樣嘢。咁咪瀨嘢啦，因為通常你唔整佢咧，除非你原裝嗱原裝。System 嗰隻鐵皮夾咧，你唔使搞，亦都爆佢唔散啦，爆散係爛嘅。係，但係嗰隻佢條彈弓好正嘅，但係其他出邊坊間嗰啲原裝嗰個係話0.2 gram 嘅啫喎。係啊，跟住佢仲要額外先買個0.25 gram，即係一盒6隻鐵皮夾，1000幾蚊，勁撚貴。係啊。跟住淨係撈到0.25嘅啫嘛，好似跟住去到最後係，即係如果嗱你呢個就貴嘅版本啦，咁你最後就可能。係咪 MAG 啊？當年換埋條 MAG 彈弓就上到鴨仔3G，係嘛？你係鴨仔。我嗰個年代係鴨仔先。係。鴨仔條彈弓其實好正嘅。但係唔通用嘅咩？佢呃到落嚟。呃到。哦，因為我印象中 system 係2段㗎嘛，鴨仔1段㗎嘛，係嘛？鴨仔都係2段。哦。係啦，咁當時就咁最平個 option 就直接買啫。我當年係70蚊啊，90蚊啊，我唔記得咗啦。呢啲價個肉啊嘛，係啦，就淨係買嗰個肉。咁當年基本上冇選擇㗎啦，呢就軍甲，即係好撚重嗰隻，但係好撚好 feel 嘅。嗰下聲咧，你係我覺得係好聽過而家 GVB 嗰扎聲。唔同，真係。佢嗰下嗰隻鐵係咪鐵啊？鐵嚟㗎嘛？佢鋼嚟㗎啦。鋼嚟㗎，係啊，佢好重嘅。攝到㗎係啊。跟住嗰下佢聲撞埋嗰個 receiver 度，嗰下聲係好撚正，係好撚正。但係後期，當 P-Mac 一出現之後，佢已經立即被嫌棄㗎啦。我唔知一開始嗰頭係邊個出㗎 P-Mac 其實嗰扎我都唔知啊。P-Mac 啊 ？P-Mac 唔係 P-Mac 真正，如果你話有 P-Mac 樣係 P-Mac 樣，係俾 P-Dub 先嘅話先咧，應該係輝級先嘅 FCC 先嘅。哦，即係 Gen 2嗰隻係佢出先嘅。總之佢第一隻喺市面上見到嘅料係應該佢哋先嘅，後尾就到PTS 啦，PTS 嗰邊就出
出一個 official 嘅出嚟，係因為佢哋咩 pool 嘛，係啦。咁一路其實都係得翻，如果 PMac 計係佢兩個啫嘛。係啊，咁你當年又係呢個 Mac Pool Dynamics 嘅風潮啦。咁基本上你唔係軍甲就係 PMac 㗎啦，你都冇第二啲選擇，你都唔識，一嚟好似冇乜認知啦。唔係，但係後期唔係啲人就係因為PMac 又嗰陣時又成日冇㗎嘛。哦，係。跟住所以就又嫌 PMac 嗰個彈弓係再腍啲㗎 ，PTS 嗰條。所以啲人就後期就會通常都會用鴨仔嘅。係，我當年應該大部分都係鴨仔，即係或者 FCC 個 PMac 個皮咯，跟住就應該係鴨仔。佢係出皮㗎嘛，因為最初嗰陣時。係啦。咁呢個就係算係最平同埋最輕嘅選擇。係啊，唔錯，同埋佢嘅紗色做得好嘛。講真嘅，呢個真嘅。佢嗰個紗嗰個色係應該係最貼近真 Mac Pro 嗰個色嘅。咁啊我都係玩呢度呢個平啊！我記得真係200蚊得唔得啊 ？Total 埋單定係都唔得，200零咯，係啦。我記得唔係好貴，但 Systema 真係好貴。係。我啱啱對上年去日本啊，定係唔係，我喺波子見到啫。佢係新出即係25年嘅 PW 鐵甲。6嚿水港紙一隻，我屌你老味！即刻揾翻屋企，睇下揾翻屋企嗰啲出嚟，摸下佢先。冇啊！你講翻即係譬如你講 Systema， 其實如果你問我嘅話，佢係當年嚟講覺得哇法拉利咁樣嘅氣商界嘅係咪先？我記得個 meme 啊，Red Wolf 就出咗個 meme 就話咩？Many have copied， but 咩？唔記得咗咩，跟住就話 It's not a fucking Ferrari 定唔知乜嘢喎，好似係串 LCC 定唔知串一啲CTW 定唔知乜嘢啦，總之有好多唔同嘅，即係佢嘅意思 something like 類似就係即係不停被模仿，從未被超越嗰種啦。係啦。但係後尾我係想講，因為其實咧後期如果嗰陣時有嚟過揾我哋 GMD 搞 PW 嘅人都知道，我後期係引進咗一隻叫 eTini 嘅。我哋呢隻有聽過。ECU 啦，後邊抽 fat 啦，同埋嗰個 switchboard 嗰塊 board 啦。後期就連摩打芯都有嘅。到最後佢連摩打都出埋添。eTini 係咪第一隻可以轉咩 burst 嗰隻？係咪就係 eTini？係咯，嗰陣時都有睇過。係啊，就係得佢。咁同埋佢哋嗰個後尾我哋做過一個比較咧，你話如果純原裝嘅一支 Systema， 全部嘢都原裝。咁另外一支就係淨係換咗 eTini 嘅呢抽頭中尾嘅電子啦。摩打都落埋 eTini 咁計嘅話，大家一齊同一個人咁撳嘅話 ，eTini 係快啲。個反應度係快啲。同埋當你遇到一啲可能天氣凍嘅時候咧，其實有影響嘅。好似話咩？我記得我唔記得 FCC 又做啲 test 啦，又係。唔係應該係可能英國嗰邊咧，其實係話凍嘅時候，好似會有啲問題。係。咁我哋香港就冇經歷過啦。係啦。所以你哋先會出嗰啲。冇錯，因為其實擺雪櫃都唔會。因為 eTini 佢嗰個電子版裏邊面頭有一浸嘢係個個都做咗㗎啦，即係每一隻佢都做咗就係嗰個防水防霧嗰啲。咁所以其實嗰陣時都幾好賣。但係即係你問我嘅話，佢有3連發嗰樣嘢幾好嘅，因為其實好坦白講，如果講翻 PW 咧，如果以前打 war game 計，大家都係一般嚟講都係打單發㗎啦。單發 game 嘅話咧，佢係有優勢嘅，因為佢真係準嘅。咁但係如果以前係 AEG 年代仲有好多連發㗎嘛，意粉年代嗰啲，其實意粉出到去咧，佢係冇優勢嘅。因為我嗰陣時好多客好多隊友，我自己有一隊咯，佢哋出去打完。同人打連發翻嚟都，哇 PW 唔得㗎喎！我從來都話俾你聽，如果打連發嘅話，其實 PW 冇優勢㗎喎。係啊，你彈夾都少啲啦，你都百零飛，人哋都360，一個閒閒地都300啦，拋隻鼓上去仲唔止添。係啱先，所以你 PW 你一定要打單發㗎喎。係。同埋嗰陣時我哋自己搞 game 嘅話，我哋直情就嗰陣時 GBB 都未完全盛行翻嘅年代，我哋已經盡量想做到，我哋入40飛，大家都係40飛。即係 fair 嘅，係咪鴨仔啊？佢有得教30 MAG 係咪 MAG 38.2啊嘛？係啦，但係我哋都冇玩過。係啦，我哋就自己入咯，即係自己誠實地入，誠實地入30或者35咁就算啦。即係咁啊，
搣住嗰個彈數，咁你唔會喪撳啊嘛。因為其實我哋以前自己搞 game 都會覺得，即係我明白好玩嘅。但係如果當你要象真嘅時候咧，我嗰陣時同啲 host 啊或者自己大家啲場主，我哋都有傾嘅。即係其實你問我當年同啲朋友或者客搞 game 咧，我哋通常我係冇規矩嘅。即係你話。即係唔想得罪任何朋友或者高手，但係其實我哋自己搞嘅 game 咩撩槍啊嗰，我哋全部俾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只係一個 point 嘅啫，就係話你嘗試下將呢一樣嘢擺喺一個真實戰場上面，佢哋冇呢啲規矩嘅。係啊係啊。啱唔啱先？咁既然冇，你咪照真打咯。唯一一個最重要就係認死。係啦係啦。認死同埋彈數，因為有好多人咧，佢用好多落隻鼓嘅話，佢真係一路撳住。係。咁冇意思喎。同埋以前都多人玩啊嘛。以前多人玩咧，你加上個場又唔係真係大得好犀利咧。係。你咁樣派就卡住，就大家冇位，即係走動空間唔算太大。如果你係咁派。係㗎。係啊，所以同埋你想玩真實嘅時候就。即係你就走動先有嗰種戰術嘅，冇錯。因為最重要嗰樣嘢，因為當你如果你一支係咁派，你嗰 team 有5個係咁派嘅話，其實你成個玩法唔同咗㗎咯。變咗其實就打機咁樣㗎啦喎，係咪先？咁但係如果唔係，你全部人清一色限咗，好似真實彈數咁30飛就30飛，每人最多3隻鴿嚟，4隻鴿嚟，即係你身上你最多都係得100零嘅啫，咁你會限住自己，你知道冇得喪撳啊嘛，撳晒你冇㗎咯。所以我覺得呢一種係即係有啲人會可能覺得點講啦即係冇限制咧就自由啲好玩啲啦。咁但係有時有某種嘅限制咧，其實佢係平衡翻嗰個遊戲啦，一嚟，二嚟就係平衡翻嗰個場地，即係有時場地設計到某啲位咧係。某啲位要卡死咗啦，又或者你冇得兜啦，咁佢可以俾你玩到嘅戰術咧，就相對上少啲。咁如果你就要靠呢啲可能少少嘅限制，或者你啱啱所講，其實3隻鴿4隻鴿，其實就係一種資源控制。呢個都係一種樂趣嚟嘅，即係我中意喺度撳死你，咁我撳咗可能撳你2-3分鐘就冇啦。咁可能場 game 10分鐘嘅，咁你要做個 mission 嘅咩都好，咁你仲有幾多資源去做咧？然後如果你唔想撳嘅時候，你就可以俾咗對面有另外一啲選擇權，就去玩啦。咁嗰種有來有往嘅，我覺得係好玩過話我無限嘅。屌你咁講核彈就贏㗎啦，係㗎，咁就冇咗嗰個樂趣咯。即係好似因為以我所知，我後尾撞翻嚟，因為都有同你哋玩過，同埋我知道你係玩緊squad 嗰邊嗰啲嘢。即係你哋嗰個模式其實我 OK 嘅，因為你哋係有medic 㗎嘛。咁好啦，因為其實有medic係好嘅，我都明白有好多。我哋係每人一條指月帶咯，係啦，即係大家好似真實咁樣，真實咁做咯，係啊。咁同埋可能我唔知你哋後期有冇，因為我自己嗰邊嗰隊咧，佢哋即係會變咗，你有限制嘅，你唔係無限復活嘅，係啊，即係你可能有 quota 嘅，係啊，咁就變咗，咁就好喎，即係你至少你有機會俾你翻生先，因為有好多好慘嘅。一出場孭到重之前嗰晚省到支槍領一領，跟住一出場唔夠2秒死咗。係啊，即係俾人審一審啲彈。係啊，咁樣死咗。咁所以你話我哋都係用呢個，我哋都係同一個原意咁樣去令到大家可以繼續玩到咯。即係尤其是對新手啊，即係諗下喂，我攞啲 PW，你係租槍嘅，我話打70米，你嗰支有20米，咁你一出嚟撲死咗，跟住佢又喂，咁我都冇機會進步，冇機會享受呢個遊戲。啱㗎，所以其實你話多元化啲係好嘅，對件事係真係好嘅。咁你即係你嗰個規矩唔緊要嘅，因為其實規矩就好死嘅啫。係最主要，其實我覺得。一班人打 war game，其實由頭到尾去到 finally 都係開開心心，或者你喺呢個遊戲裏邊，你體驗到啲乜嘢，你學習到啲乜嘢咁解㗎嘛？因為我有時同嗰陣時即係痴人說夢咁講啦，譬如你去過外國，你會知嘅。如果即係咁唔好彩，好似當年菲律賓事件咁落嗰類咁嘅嘢啦，如果突然間即係你去喺第二度地方遇到一啲情況，而你對呢樣嘢某程度上都有啲認識，至少你識走位嘅話，或者你識點樣去做嘅話，咁你手上嘅機會咪多啲咯？我諗係一種危機意識咯，即係我當咧，即係我哋冇槍嘅，咁你遇到啲危險嘅情況啦，即係都唔好講到咁 extreme 啦，可能純粹你喺巴黎俾人呃錢，或者俾人嘗試偷嘢咁樣，或者動鳩你咁樣，咁你嗰個危機意識話你點樣去走啊？你點樣去處理呢個都係有幫助。係㗎。
因為我嗰陣時同我嗰班隊友傾開就，因為嗰陣時睇到好多咧，即係喺外國有啲商場突然間有傻佬衝入嚟揾槍亂射。咁 OK， 如果你喺現場嘅話，你只要識走先，你知道邊啲地方應該要走，邊啲地方唔可以行過去咁樣，係咪先？如果你完全唔識嘅話，你真係唔知要做乜嘅嗰下。係啊，就一係就亂跑，係啊，危險。一係就鳩嗌。係啊，咁啊冇意思啦。咁所以變咗，其實你話喺呢啲遊戲裏邊，你問我有啲係的而且確係嘅，有啲朋友係當佢一個純發泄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其實而家嚇，我近期見到有好多其實都唔係嘅，佢哋都有去想做組織啦，即係想我想諗多啲嘢，我想個人準啲，或者喺個 battlefield 上邊嘅時候，我可以我有多啲 technique 點樣去做咁樣。係。我呢幾年都多好多呢啲啦，而我覺得咧，你咁樣講完呢樣嘢咧，我覺得呢幾年咧有少少係走咗向另一個極端，就係即係我見出邊啦，可能好多人開始做好多訓練啊，做好多 teamwork 上嘅嘢啦。呢個唔係問題，即係唔係負面嘅，而係因為個環境所致咧。譬如我哋而家冇晒。我當冇嗰個 full auto game 啦，即係冇咁多啦，冇咁多，你未必有機會接觸到多啲嘅唔同嘅隊伍或者多啲唔同嘅街外人啦。大家嗰種打法開始單一得滯，同埋好似唔接受唔到一啲唔係自己打法來嘅嘢，即係譬如以前以前咪講咩又係即係 speed 仔 Museum 咁樣，即係點解有呢個問題就係我哋以前係唔會拗 speed 仔噶嘛，即係唔會拗呢個問題，因為我哋以前就係 full auto 咁樣大家打嚟，咁以前唔會屌人，即係冇乜咁多屌人鞭屍啊咩嗰啲，因為我哋就喺呢個咁嘅即係高壓環境度玩啦，係啦。咁依家咧就開始就係喂我開多兩槍，又話俾人話鞭屍，跟住你唔開槍咧，人哋又話nice 一齊死啦，跟住轉個頭你派彈又話你派彈，但係喂我 GBB 派彈我30 round，即係變咗大家好似唔係好接受到啊。然後你好似你所講去翻個真實世界，喂人哋就可能係即係火力壓制啊，掉手榴彈啊，甚至自殺式彈入擊咁樣啦，即再 extreme 啲啦。咁你應對唔到啫嘛，其實講到尾就係有時，同埋咧，我覺得即係我都同一啲即係練槍嘅人有傾開偈，因為我冇練槍啦，我就冇再話追求嗰樣嘢啦。跟住佢講起佢都有話，即係我譬如練咗咁耐啊，點解出到去都可能同人五波咧，又或者都係唔係話真係太用到佢本身戰術上嘅嘢。我想講一樣就係因為其實我同我自己嗰隊。之前較早時間喺 landing，我都做過好多嘅 training。我做嗰個 training 就係有啲似 IPSC 咁樣，但係其實我唔係要佢哋嘅速度。我只係想俾一個 training 佢，我想做一個實驗。因為當其時喺隊裏邊就有好多人就係話出到去打極佢嗰個人都唔想成日話人唔死。跟住我話好得，你試下打中個靶先。我俾一條 track。一個大概20個靶嘅一個 moving target，即係你一路走住一路 feed 嘅要。好啦，嗰個 training 做完之後，大部分有80%嘅朋友，佢明白咩事啦。佢知道原來我係打唔中嘅。係。咁你以為中，咁但係跟住你又話人唔死，其實你係唔中，咁又咁係喺度拗嘅喎。呢個都係呢個係其中一個重要嘅問題。同埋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對於嗰個槍戰嗰個理解啊，即係冇以前咁我諗可能係因為唔知關唔關 CQB 事，即係 CQB 始終都係板間為主，即係一格一格咁推。但係咧譬如 Landing Zone 1.0啊，或者係以前 W28啊，你會開始有啲近戰，跟住一啲空曠 area，近戰空曠 area。咁其實你要喺唔同類型，即係唔係每一個 cover 都係絕對安全噶嘛，即係或者同等地安全噶嘛。你會知道某啲位你去嗰度係有嚿嘢阻住你，但係你冇撤退路線嘅。咁但係如果你喺個貨櫃度嘅，你可以走動或者轉，即係撤退嘅路線可能多啲嘅。即係假設係咁樣，咁你就有嗰種幾時推、幾時守、幾時要去邊個 moment 就推嗰個跟 fight 嘅理解，好似係以前會多啲嘅。even 打 jungle 咁樣，我好渣嘅打 jungle，咁但係你會知道係另一種嘢嚟噶嘛，完全另一樣嘢嚟噶嘛。你可能點趴低啊，點火力壓制啊，我 even 我英國我都係
即係 feel 到哇！我以前去翻以前打 outdoor 好多森林嗰個狀態咧，我就知道喂有啲嘢唔識玩喎，又或者你揀嘅武器開始唔係咁點講咧？即係你明點解人哋打sniper點解打249？因為開始玩到啦，你真係喺個地方度玩到嗰支槍嘅性能啦。係啊，同埋因為其實咧，如果講翻槍嗱，我又走翻落去 PW 啦。PW 咧其實因為咧，首先我問你啊，好簡單，你一般嚟講，你平時 set 自己支槍，你一定會自己校 hop 啊，用幾重珠啊，你通常會點樣校 hop？同埋你通常會校點樣為之準？同埋你用咩重量嘅珠？呢個問題咧，我就好問題。因為呢個我喺 sniper 上多呢樣嘢嘅理解啊，晏啲再講。但係 P 得我講以前先啊，以前咧就冇咁多咁重嘅珠嘅，即係25就 basic 啦。咁啊，跟住就咪200咯，跟住就 WE 唔知咩係啦，就200啦，粉紅色嗰隻。你唔會用到30㗎啦。之後我有用喎，我有用 WE 嘅30，然後頂盡㗎啦，即係因為再上咧就一嚟已經冇人出啦，當年冇人出啦。因為要睇你用咩力。係咁係啦，咁我CQB 係90啦，咁呢個就冇乜所謂啦，你全部都差唔多嘅。咁通常就睇出邊打110定130，係啦。咁130我就應該係會打3嘅，有機會，即係0.3。130打0.3其實都有啲問。有啲問，因為其實我都唔知嘅，因為嗰陣咧就係一個，即係有時咧佢就我唔知可能都關風事啦，即係有時25咧就好爽嘅，跟住但係有時咧你又覺得喂3個嘢真係值好多喎，咁樣就有少少，其實好似睇 feel 咁樣。嗱，其實我點解我要咁問？同埋就係因為日光日白啊嘛。咁你就對住啲樹咁樣射，咁你有深色，跟住就有條直線，咁睇下佢大概炒定低，定係點咯。咁但係當時其實都係睇到佢最遠係點樣嘅啫嘛，即係睇下佢點樣去到最遠啦。但係呢個會唔會其實唔係一個最好嘅方式咧？定係你點樣去？其實好坦白講，我一嚟就會首先問咗個客，譬如當你而家咁樣啦，我會問你係打 CQB 多定還是打 outdoor 多嘅？咁如果你話俾我聽打 CQB 多嘅話，咁即係話我會同你講，你一般嚟講最有效嘅射程應該30米內，因為30米外嘅你走咗埋去啦。你個場都冇咁大啦，係咪先？就算有啊，你都走埋去啦，係咪先？咁即係話你可以將你嗰個準繩 set 喺25至30米呢個 range 咯喎。咁好啦，你可以喺個場度喺呢一個25至30米呢個距離上邊，就擺一個 IP 好中意嗰啲圓圈嗰啲鋼板咧，擺喺度，你咪 set 咯。嗰啲你打埋去，你聽到噔噔聲啊嘛。首先要睇你用咩力，因為我哋以前即係嗰個年代打咧，就真係基本都130嘅，因為一定會攞到盡㗎，攞到即係盡量。我哋法例2組樓下冇問題，一定係要1.8或者1.9咁樣啊嘛。OK， 咁跟住好啦，因為你去到如果1.8、1.9咧，你用當年我哋用200G 嘅，200G 咧就啱正就好似你咁講啦。如果我 set 30米嘅話咧，基本上可以打到礦泉水樽。我記得啦，我點解最尾冇用200咧？好似係因為係咪我換咗 PDR01管之後咧？唔係，就 chop 定唔知總之。唔係好順嘅，即係原裝咧係打得到嘅，跟住可能中間嘅屎忽痕又換下呢樣換下嗰樣咧，就搞到支槍就開始多呢啲批評問題。嗱，你講呢個問題咧，其實喺我嘅 PW 嘅歷史裏邊咧，呢個問題戳彈咧就2個問題啦。通常啲客一問，喂，我戳彈啊，我話你首先睇下你個彈膠條彈弓有冇掹過嚟。第二個問題，我會問佢你用咩彈。跟住嗰陣時咧，最興咧話俾我聽金球啊，跟住另外我都唔記得有咩牌子咧嗰陣時。KSC 咯，有用過。KSC 都還好啊，仲有啲係金球或者再低啲嗰啲，嗰啲係好多粉，好容易碎。咁你一碎咧就好容易錯㗎啦。咁但係嗰陣時咧，如果你話WE嗰支200咧 OK 嘅，所以嗰陣時我哋打 PW 嗰邊都通常都用嗰隻粉紅色㗎嘛。係粉紅色，係冇錯。咁跟住咧，但係後期。嗰陣時就話打130嘅130.9.8，你基本上30米你眯埋眼㗎啦，可以。你 set 咗嗰個位，你唔使再喐㗎啦。咁基本上其實
你喺呢個射程裏邊就已經掂咗㗎啦。咁但係後期好啦，而家後世代嘅，因為我都停咗一段時間嘅，其實後尾再翻出嚟嘅時候打翻，原來全個世界已經落到去0.5都話大力啦，0.2、0.3，咁即係藍統啦，110啦。係啊。好啦，你嗰陣時 set 嘅嗰個 theory，你一擺到110度，拜拜。又係開始唔得。因為你200就已經揼啦。係啊。係咪？你唔用咗200咯喎，咁你要用110用200 G 去教個 hop 咧，你應該幾辛苦。係。好啦，咁我褪翻落嚟咯喎，用25啊唔使煩啦。25就各大牌子都應該好多 good quality 喺度㗎啦，係咪先？咁當你去到25嘅時候，你就會發覺，你只能夠係其實25至30米係保證你應該冇問題嘅一個距離咯。好啦，但係你去到 outdoor 嘅話咧，你就會發覺你應該會炒得好勁。因為去到有風或者有其他嘅影響嘅情況底下，其實所以你話PW 喺 outdoor 嘅話咧，以而家我哋打開嘅計，我自己覺得啦嚇，未必係事實嘅全部嚇，但係我嘅經驗話俾我聽，其實 PW 如果你話用緊110打1.2、1.3喺 outdoor 嘅話，就真係唔太適合。我嘥支槍，支槍，因為跟住你會問我點解啊？你知道 PW 係咩嚟㗎？嗬，PW 係 professional training weapon，佢原本係設計俾軍方或者軍警去做 training 嘅，佢哋嗰條筒咧，就絕對係我哋掂唔到嘅嗰種力嚟嘅，即係所以佢哋打得係真係得嘅。咁但係我哋只不過後尾 system 將佢變咗玩具，咁所以變咗係呢個力啦。你講起呢樣嘢咧，我都想講我喺英國嘅一啲趣聞，即係對於呢個唔係趣聞嚟嘅，純粹係喺英國嘅文化上嘅唔同，或者環境上嘅唔同，令到支槍嘅即係個 tuning 要有所改變啊。咁咧就我喺香港就 tune 好啦，都揾你整好咗支槍啦。咁你知香港就冇乜 outdoor 打嘅。咁但係當時咧，我都基本上 tune 好咗，就係因為一個就 CQB 力啦，即係90彈弓。咁你總之就打 landing zone 冇問題㗎。咁其實我仲有一條咧，我有2條彈弓，我唔記得咗啦。有一條咧係再細啲，去到0.6做嘅，唔知點解，可能係太耐啦，可能係縮咗，唔知咩原因啦。總之有條係好弱嘅，但係最弱嗰條咧係最舒服嘅打得，唔知點解，即係個聲好靜啊，跟住打出去勁咁樣勁開心嘅。咁用翻可能0.9或者1.1，日筒就開始啲聲尖少少，咁但係冇乜所謂嘅，純粹講呢個就 tune 好咗啦。咁再去到換彈弓上去1.8左右，即係30咁樣啦。我當時用緊 Auger 610。咁我諗打到60-70米都打到嘅，即係上到把啦。咁我係打緊3G 左右嘅啫。咁點解會咁樣 tune 咧？就係英國咧，佢有條法例定唔知係啲場嘅一個 rules 啦，就係你支槍如果打到 photo 咧，就一定要1.1、1.2樓下。係啦，如果你支槍淨係打到 semi 咧，就可以打到1.8左右。咁好簡單。咁所以咧，我哋就換咗嗰個 semi 嗰個 selector 啦。咁就變咗我成支槍，因為我 PW 都唔打 photo 噶啦，對我嚟講。咁就 OK 啦。咁我就而家支槍我就換條筒，換埋條 inner barrel，插條 suppressor。咁一個就10寸半度啦，一個就16寸。咁就一支槍兩 set inner 嘅嘢。咁 OK 啦。但係啦，有一樣嘢我你當計錯咗或者諗漏咗嘅就係英國好大風。有啲場咧，佢即係 outdoor 場，但係其實佢淨係俾你打1.2做嘅啫，即係 even 單發。即係譬如監獄場咁樣，佢唔係一個 jungle 嘅，佢就唔會俾你打1.8咁樣。OK。咁就變咗，我平時咧室內就係25G 啫。係啊。但係你去到室外嘅時候又好大風喎，但係又係 outdoor 場，又係 CQB 場喎，佢又淨係俾你打1.2喎。基本上我就發覺啦，嗰邊嘅人咧，就算呢啲槍咁細都好咧，全部都係3.2起跳嘅，打嘅 gram 數。冇人會打25G嘅，除非你真係完全 CQB，甚至係啲場地限制，就話呢個場淨係最多打25嘅啫，唔俾你打多啲嘅。咁就變咗我本身 set 好咗某一個 gram 數，但係突然間我要去另一個環境打咧，我就發覺25打唔到喎。咁就要用32啦，32開始就打32啊、36啦。
然後就開始啲嘢要由頭 tune 過啊，甚至係可能啲 hop 膠都頂唔住啊！即係以前我哋嘅 hop 膠基本上都係俾你25啊，頂住3嘅啫嘛。但係如果你一上到喂我要打3236咧，個 hop 膠開始唔得啦。咁鬼佬又開始好多嗰啲唔同嘅新嘅 hop 出咗嚟啦。咁我又要換嚟換去試啦，跟住試到你試到一半，咁你試到 OK 啦，好啦，你真係 OK 嘅時候，就發覺咁當我打翻細嘅 gram 數嘅咩嘅時候，又打唔撚到，跟住我想屌，即係我嗰次打又係有個場啦，你當好似 W28咁嘅，又係淨係俾你打1.2左右啦。跟住我打落去，哇！我用翻25G，跟住但係嗰個換咗 hop up 啊嘛，跟住又打唔到啦。跟住我就而家支槍就卡咗呢一個位。係啊，好慘嘅。係，跟住另一個咧，我喺 sniper 嗰度感受到嘅，就係佢而家有個 TDC hop up 咧，可以扭噶嘛，一個好似 sniper scope 上邊教嗰個咁樣扭個 hop up 就好方便嘅。咁啊手拉 sniper HPA 嚟嘅。咁你 PW 其實都理論上打咗咁遠嘅，佢係2.5租啦 sniper。咁你1.8同2.5唔係真係差超級遠嘅啫，我覺得。因為我見身邊啲 friend 咧攞支 HPA 喺度1.8租咁樣派咧，其實同我打個距離 sniper 距離咧都唔係真係差超級遠。咁唯一嗰個唔同咧就係我譬如打第一槍，我而家呢個 target 50米嘅，OK。咁我當我中咗啦，咁我下一個 target 70米嘅，咁你又唔係瞄嗰度嘅咯，你又要開始調個 hop up 嘅咯，你要即時去adjust 啊！咁你一係就瞄高啲射落去，一係就你打完第一槍睇下爭幾多，跟住再自己一係教 hop up，一係就瞄高啲咁樣啦。咁我就開始即係呢樣嘢可能個變化大啲，或者更加體驗到，因為你真係望住粒彈去到嗰度啊嘛。咁我諗起，喂，咁我如果去翻我真係打翻 PW 嘅時候，其實可能打一日 target 20米啊、30米啊、40米、50米，其實每一個嘅嗰個 hop up 都有少少唔同。咁有時你明點解有時你望住條友話我打唔中佢啊？其實就係根本上即係呢一個原因，係真係唔中，真係唔中。咁你又想有時想拋過去咧，想拋物線咁樣打過去咧，咁就係咯。呢個就係透過打 sniper 之後更加明確 get 到嗰樣嘢咯。以前就冇咁天真，即係天真啲啦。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頭先你帶出咗一個我俾人問咗好耐嘅問題。你話好似頭先你話有支槍佢係打點2嘅，即係我當佢依家零彈弓咁計啦。咁我原本你可能打25G嘅，但係英國嗰邊咧嗰啲朋友咧係全部清一色都係會落32G嘅。係啊，同一條管，同一個力，25G同32G，其實邊個會發揮好啲？係啊，你又要去試啊，你又要去，因為其實你同埋隻彈，仲要你啱啱講啊，嗰個 chop 彈問題啊，嗰個濕狗彈個撲街屌！因為你諗下，你40粒32嗰度幾重？你要嗰條彈弓要承受呢個重量推佢上嚟喎。係啊，係咪先？呢個第一，第二就係話，我俾人問咗好耐嘅係咩咧？喂，我如果我而家打110嘅，我打開啲1.2嘅，我原本係打25G嘅。喂，我如果我打3G 或者36G，我咪大力好多咯。我話其實唔係，唔係，其實係冇變，冇變㗎，冇變㗎。你要記住，其實成件事係一個等同數嚟嘅。係啊，係咪？你用咗重珠，佢嘅初速咪慢咗咯。係一樣嘅啫，冇大力到㗎。係啊。即係佢會覺得有好多朋友會覺得我用重啲嘅珠打落去咪痛啲咯，其實唔係㗎。係啊，我一開始喺英國咧都唔識計嗰條數，因為佢係計 FPS，佢唔係計租數。係。咁佢就話唔知0.2G 就要係400幾 FPS、450 FPS，跟住唔知點樣320咁樣啦，即係唔同嘅槍款咁樣。咁我都係計啦，跟住開始話嚇，佢係計450 FPS，咁我攞36G 打450 FPS 咪屌你 Laser 咁樣，跟住佢又話唔係，你要對翻個表嘅，即係佢有個表，跟住就一格一格咁樣褪翻落嚟。其實我明啦，咁梗係啦。如果36G 打到400幾嘅話，你都知係好大力㗎啦。因為 Sniper 係打500啊嘛，佢哋，咁我就哇500，因為佢 Sniper 已經打400G㗎啦，已經又係好貴。即係呢個打 sniper 彈係貴，唔知200-300蚊包500粒，得幾百粒嘅啫嘛。係4-3G 嗰啲，咁所以其實咧，你問我會覺得嗱，因為其實你頭先講個 hop up 問題咧，我哋以前喺我都未開始即係叫做整 PW 之前，好耐之前已經有前輩教落㗎啦。嗰陣時我哋就已經有一招㗎啦，就係用遙控車啊，嗰條
嗰條油喉 Hillable 嗰條油喉，用嗰條油喉套落去原裝嗰個口膠度。係啦，其實因為嗰個油喉佢韌性高啊，變咗你咩豬其實都原裝係咩嚟㗎？彈弓嚟㗎？唔係，我唔係好記得。原裝佢都係嗰個馬蹄鐵啊嘛，馬蹄鐵中間有條芯之後，佢都係有嚿。我知，但係佢嗰個橡筋，佢係有個彈弓啦。彈弓頂係頂個馬蹄鐵啫嘛。而家唔關嗰個馬蹄鐵事啊嘛，係嗰個膠嘛，你過嗰個膠。我知你講咩啊？轉嗰個 roller 啊嘛。以前係會喐㗎嘛，即係佢係會轉㗎嘛。咁有啲人話黐死佢喎，你有冇用過呢個冇方法？你都由佢轉。我落油後就已經解決咗個問題。係，因為其實發覺你落油後，你反為調翻轉，你校嗰個幅度冇咁大啊。你以前原裝嗰個咧，你會扭到好多㗎。咁但係咧，你一扭多咗咧，佢一係就炒高，一係就食低。你好難直。咁同埋我哋嗰陣時打200G，你越重 G 咧，用嗰個油喉嗰個方式係越好嘅。咁但係你話喂，咁我打翻25G，佢咪大鑊？唔係喎，25G佢又得喎，一樣係咁做嘅啫。即係可能回翻少少已經得啦。我中途咧，我都有轉過唔同嘅 set up 啦，即係早有一期出 TNT 罐個殼 up，跟住又轉過 PDI 啦，又轉過柯架啦，去到我呢搞路去到最尾咧。都係覺得如果有得揀咧，即係原裝，冇錯，用翻原裝，不過未必揾到件啊。唔係嗱，Alpha 係啦，我就係正想話，其實咁多隻我都試過，都攞過數據嘅。咁但係除咗原裝之外，原裝當然係最好啦，但係可惜原裝佢係鑄噶嘛。咁但係Alpha 咧就係 CNC 嘅，咁所以佢條數咧係 fit 嘅。咁所以調翻轉，你問我而家喺市面上你仲能夠揾到嘅，應該原裝都冇㗎啦。原裝都 Alpha 就有。Alpha 咧，不過我唔知係我打英國嗰個 gram 數問題點咧？我個殼會喐。即係嗰個我唔知嗰個螺絲係要攞螺絲膠頂住定點樣？我扭完啦，膠到直啦，打下咧要落膠。佢褪，要落膠。佢褪唔掉。冇你唔落膠一定褪嘅。我戇鳩仔，跟住成日打下，跟住全部炒到撲街，跟住等，跟住掹隻膠出嚟要扭啦。大家有 PW 嘅朋友仔記住嚇，要落膠。殼膠，係咪？嗰粒螺絲，擰嗰粒螺絲嗰粒機米啊嚇，拎出嚟落好少嗱，唔好落多嚇，真係你唔好直接攞嗰支螺絲膠直接咁擠落去，唔好。我嘅習慣通常攞一支牙籤喺嗰度撩一點，然之後喺嗰條坑度落一圈仔，你扭翻上去，等佢乾咗，你先可以再喐佢，佢就實㗎啦，唔會再褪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一定褪嘅。另外就係轉嗰個咧，即係轉嗰個 RWA 啊，Alpha 好似都有出過。有出過，但係我唔建議。你唔建議？我都冇，我 feel 到個方便嘅，但係我自己。唔知點解我都係佢係方便，中意用翻。佢係方便，但係我就始終覺得，我唔知啊。我覺得我教嗰個轉嗰個咧，同教原裝嗰個 concept 嗰個 system 嗰隻咧，轉嗰隻好即係下邊扭螺絲嗰隻咧，好教啲咯。因為佢冇棘死你啊。你轉嗰個咧，佢係一格格啊嘛。咁即係話其實如果我啱嗰個位喺兩格中間，咁我點啊？我都冇乜點用嗰個。係嗰個我冇用過。跟住仲有啲咩咧？不過我想延伸一個問題就係，即係我細個天真啊，我就覺得如果有支 PW 或者有支槍，可以 fit 晒所有環境就好啦。而呢樣嘢係其實係唔可能發生㗎嘛，即係好似 fit 晒所有環境係咩意思先？即係我唔好講同一支槍同個 set up 啦，我同我呢支槍，我有彈夾啦，我有筒啦，我有管啦。其實得㗎 ，PW 得㗎。係，但係你就要。就住去每一次咁去調，即係譬如我明明 set 咗25G 90彈弓係打 CQB 嘅，但係我唔可以就咁話我打室外嘅時候校個32，跟住校下個 hop up 就得，好似其實好簡單，好似又唔係好得咯。其實好簡單，大家知道，大家買 PW 其中一個原因，除咗佢有好多時用到真嘢，因為佢真數啊嘛，之外就係佢條筒啊嘛，好方便可以換到佢當年最五色戰隊啊嘛，好正㗎啦！我到今時今日我仲齊。就唔賣㗎啦嗰個，因為基本上攞個上架箱起佢㗎。我都有，我係冇金筒嘅，其他都有。金筒好難揾，我唔知點解。銀都冇啊，銀我有。銀嗰條筒係其實好正啊！呢個題外話，因為銀嗰條筒其實佢個 service 做咗另外一隻嘢，
嘅 coating 落去咧，佢係好滑溜嘅，所以佢點解可以打160或者165彈弓係可以咁順？哇！呢個唔講住啦。咁講翻，其實用你頭先講嗰個問題，我以前係點做嘅咧？我自己同埋我教我啲隊友就係都係嗰個下槍身。係啊。我上邊有2 set 嘅，一長彈一短彈。係啊，我都係。短彈就 CQB，長彈就長槍。唔係，sorry，就 long range 我都有嘅。冇話咩啦。好啦。有啲朋友我唔中意長喎，我淨係中意短 set 嘅都得，拍個殺人殺都得，唔一定要拍殺人殺。你頭先講個問題啊嘛，你話喂，如果我換筒換咗咩咁個嘢嗰個開嗰個管咪要再校過咯？2 set 係啦，我而家就係咁，只不過係譬如我 set 好，因為個 gram 數問題，即係可能我應該話換管得咯，唔係環境嗰個，即係譬如我呢。即係點講咧？我可以解決嘅就係我再買多幾 set。即係譬如我而家係打緊2590啦，但係你大風我就打 outdoor，你又唔俾我打大力啲喎，你就打32啦。咁可能你就要又買多條筒啦，又買多個管啦。咁就開始發覺，其實都得嘅。純粹係我諗住諗住2 set 搞掂晒嘅。但係點知即係我覺得呢個係，譬如我呢個都可以延伸落去嘅，就係喺外國咧，即係香港咧，其實大部分都係嗰啲力㗎啦，或者嗰啲長㗎啦，但外國嗰個 variety 真係好大，即係你場地規矩啦，你嗰個天氣啦，你嗰個場地嗰個性質啦，好多或者可能有啲 MUSEM 嘅規矩啦，都好影響。所以你頭先講呢個 point 咪就係話，譬如你喺外國嘅話，喂，我有5個場我可以打嘅，但係5個場都唔同，我唔知點解我5個場都要用唔同嘅彈重嘅，咁你咪話5 set 咯。係，其實5 set。都唔係好貴嘅嘢嚟嘅。好貴。講到呢度咧，我喺即係分享下，我覺得咧 PW 係一個好好嘅 general purpose 嘅槍。佢係即係如果你要揀一支槍做晒所有嘢嘅話咧，就一定係 PW 㗎啦。好啦，但係我打完英國嘅唔同類型嘅 game 之後咧，我仍然呢個 statement 仍然係認同嘅。但係我嘅選擇就開始，我唔想再打 general purpose 嘅槍，因為你去到室內即近戰啦，一定係手榴彈㗎啦，係啦。咁我去到譬如夏天嘅 jungle 咧，一定係249㗎啦，冬天嘅 jungle 咧就開始一定係 sniper 㗎啦。咁如果 PW 就係我全部都一支槍全部都打到，但係全部都爭少少唔夠嗰個特別嘅武器玩，而呢個我覺得啊係一個樂趣之一嚟嘅。係嘅，即係我就終於玩到第二啲槍嘅嗰個性能啦，同埋終於玩到嗰個喂，你真係春夏秋冬唔同嘅季節，你嗰個 outdoor 場你用嘅武器就唔同啊。我喺夏天攞支 sniper，打唔到啊，乜都睇唔到啊嘛。係㗎，咁就開始打249啦。如果你打冬天，你真係249，但係勁撚遠嘅，全部樹都冇撚晒啲葉嘅。咁你得嗰啲勁撚瘦嗰啲樹幹俾你匿嘅話咧，咁你又要打 sniper 啦。咁我就喺呢個位就覺得，PW 佢係好好，但係如果有個環境係容許到你玩第二啲嘢嘅話咧，咁我個選擇就傾向係揀另外嗰啲咯。唔係應該咁講嘅，我覺得即係譬如喺你自己嗰個槍咁當然呢個庫裏邊咁係啦，當然你有錢啦，即係咪先？槍庫裏邊咁計嘅話，其實某程度上我只能夠會話 PW 可以作為你一個主武器嗰個位，防身。好啦，永遠 primary 就係呢啲。但係今日好似你話齋，喂我唔係喎，今日打連發喎，嗰邊我要打249喎，咁你咪會有一個十倍先跟喺度咯，即係類似咁嘅意思咯。所以我英國我都係 PW 加 sniper 啫，我都冇第二啲槍，因為冇拎過去啦，跟住剩低就grenade 咁樣啦。但係如果可以即係有呢啲環境玩嘅話，我就會揀多啲。或者調翻轉，你反翻轉頭咁諗咯。你249或者 sniper，你係特定某一啲環境你用到，但係調翻轉你頭先講嘅 PW，可能佢係個個環境都用到，可能對住某一啲嘅時候，佢爭少少，嗰啲可能要靠你自己嘅技術去補翻嘅。咁但係至少佢真係你攞住呢支，你至少一定係去到先。係啊，即係因為譬如我覺得有啲都係規矩所限啦，即係譬如佢話你入咗室內就唔可以打連發嘅，譬如有啲咁嘅濕鳩規矩啦，咁你變咗249咪冇人用咯，即係佢嗰邊咪變咗打 stone 打咯，因為可以轉 semi。但係講真啦，唔知可能係我哋始終都喺香港，慣咗真係唔會打 photo。但係調翻轉我哋，因為你知 PW，我諗會唔會係少咗叢林咧，少咗啲密林咧？
係啊，即係以前你攞嚟真係冇啦，你睇而家仲有幾多歐多場，係咪先？係啊 W28嗰啲，你都唔會 W28打剪草啦，冇晒啦，啱先？咁同埋你今時今日，如果你真係要去打嗰啲剪草嘅話，你買支求其 AG 嗰啲好平啦，而家都出邊有好多 AG 嗰啲都有電子 fat 啦。係咯，佢落埋嗰套電子 fat，其實佢都唔差㗎。係啊，不過佢唯一一個問題咯，因為我有被啲朋友問過嘅，佢話：喂，咁我買嗰啲得可以啊，但係佢隻齒會爛咯。哦，係啊，即係就算我飛得好，真係好少會爛齒嘅，其實真係。係，即係話嚟話去，佢打咁多年，一定係抽龍或者係個摩打嘅啫。係，所以都不過講起呢個，即係講咗咁耐 PTW 啊，或者講喺香港啊，不過講下你點樣入坑，即係呢個都冇問過。我其實好細個就中意唱嘅，不過以前就屋企就係嚴謹嘅，即係佢會覺得你玩槍危險，射到又射爛啲嘢個嗱，又好啦。到後尾自己出嚟做嘢，佢都某一個日子啦。總之我記得我第一支買嘅槍，當然係喺而家唔喺度啦，的士強黃滿記嗰度，我買第一支係馬記嘅 MP5 嚟嘅。唔識啦。係啊，馬記嘅 MP5，總之第一支電槍 AG 啊。咁其實之後就又係停咗一輪冇玩嘅，因為再出翻嚟玩嘅時候就係有國九嘅年代啦。幾年啊嗰陣時係？哇，國九年代應該鯉魚大概我諗係06、07嗰啲年嗰啲時期啦，06、07、08嗰應該06、07啦。06、07嗰啲位。咁跟住由嗰支國九開始，我又發覺咦點解佢以前有架仔槍？咁拆佢噶嘛，咁鬼貴。咁但係國九喂咁鬼平，唔打散你我都對唔住自己啦。落嚿水嘅啫嘛，係咪先？爛咗咪買咗支啦，差唔多啦，4、5嚿一支金工嗰陣時嗰啲。咁所以嗰陣時開始拆啦，拆下，跟住就識搞咯喎。咁最初係搞 AG 嘅啫。咁搞下咧，咁後尾就因為一個機緣巧合，就嗰陣時就係槍天堂隔離個鋪。以前都係槍鋪嚟嘅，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咗佢上一代係咩名啦。咁嗰陣時就諗話不如試下玩下啦，即係整間槍鋪啦。咁嗰陣時都係諗住，我又唔係純做國九嘅。咁嗰陣時都係喺 Red Wolf 度入啲各個牌子嘅嘢啦，咁樣嗰啲。咁後尾幾年啊？呢個係我開嘅時候應該係10年開，10年嘅10月開好似。咁跟住後尾做下發覺，咦唔係路喎。咁跟住因為我唔係路嘅意思係唔中意嗰種，即係我唔中意做好似咁低價質嘅嘢。因為其實我發覺賣國九或者嗰啲好多 returning 啊。即係壞，即係整完啦，跟住喂俾幾嚿水你整，你又壞嘅。我係最高紀錄試過係今日俾啲槍佢，聽日係打晏晝攞翻嚟。支槍係冇嘢㗎，佢真係打壞嘅，真係打，即係佢真係啲嘢唔得嘅，裏邊有嘢爛嘅，咁加埋嘅。咁後尾就發覺，唔係喎，不如咁樣啦。跟住開始就我由國九就跳上去，首先係 Revolution 先。嗰陣時 Revolution 係咩嚟㗎 ？System 嗱。哇！呢個原來有啲消失嘅歷史。因為 PTW 之前咧，我哋首先係將 Revolution 帶咗出嚟先嘅。Revolution 嗰陣時咧就係一個你當啦，其實 PTW 嘅 MP5 其實佢唔係真正PTW 個系統嗰個波箱嚟嘅。佢其實就係 Revolution。只不過佢都係佢嘅齒。嗱，佢嘅齒唔係有4隻公齒跟住伴住隻大齒嗰隻，佢唔係嘅，佢都係4隻大齒咁樣行嘅。咁嗰陣時 Revolution 咧就都係行電子版嘅，但係就 Revolution 係冇嗰個冇停冇剎停嗰下嘢。明。咁所以變咗嗰陣時 Revolution 嘅波箱係一個電槍波箱。係可以直接冚落一支電槍度。即係 System 出嘅嗰個係俾 AG Version 2波箱，係咪啊？類似。我有印象。係啦，佢擺落去嗰個電槍裏邊用嘅。咁嗰陣時成2-3千蚊嘅喎，係咪啊？
使唔使啊？定千幾蚊？唔止啊！唔止啊！我記得係都貴㗎。貴㗎！嗰陣時應該係即係3-4千蚊嘅要。係咯，嗰時嘅3-4千蚊好撚貴㗎咯。貴㗎！咁嗰陣時最初就係 Revolution 先，咁嗰陣時都因為有好多人攞住 AEG 㗎嘛，佢哋嗰陣時我都即係唔係話講，佢哋都仲覺得 PW 哇法拉利嚟㗎喎，我玩 AEG 㗎啫，咁但係有個 Revolution 俾佢喺中間做一個墊腳啦，咁俾佢換咗試咗 System 嘅嘢先，咁後尾玩到咁上下，我係玩到咩咧？玩到 Revolution 都冇件啊，佢嗰陣時我。Red Wolf 同我講翻，我係應該賣 Revolution 賣最多。佢 Red Wolf 裏邊嘅 Revolution 有80%係俾我賣晒。咁跟住就好啦。咁既然係咁試，咁就攞咗一套 PW 翻嚟，因為有 Revolution 嘅底啦嘛。咁就開始試下，自己砌啦。咁我就係09嗰套 kit 啦。09 kit 係08啊。08係08 kit。咁跟住嗰陣時砌咗一支出嚟之後，開始就發覺，咦唔係喎咁。你知佢原裝嗰個樣咧，其實我就唔開胃嘅，因為 M4A1 最 normal 嗰個仲要粟米仔係咪先？咁跟住好啦，唔係啦，咁啊索性知佢真數嘅話，嗰陣時仲得㗎嘛。咁啊試下訂啲靚件啦嚇，我哋叫靚件啦，費事啦而家。係魚骨啦。係靚骨啦，靚骨啦，嗰啲好靚嗰啲骨咯，咁樣嗰啲訂翻嚟。總之，但凡唔關係發射系統嘅嘢，我都將佢換咗落去。咁就將佢變成一支，望落去，咦，真係爭好遠喎！咁啊嗰陣時，所以後期 GMD 最初係就咁 GMD 嘅啫嘛。後期就 GMD 下邊會加咗叫 Custom Works，就因為我開始砌槍啦。即係我唔做一啲出邊已經有嘅款，我中意做一啲冇嘅。係啊，呢啲先係啦，即係冇咁容易玩嗰啲價格戰啊嘛。冇錯啦，咁所以變咗嗰陣時就開始慢慢搞下一支，咁就又加上你都知啦，你頭先講，因為其實喺槍街通常一個傳一個嘅，即係譬如我啲 P 得好撚勁喎，跟住落場玩，跟住俾個 friend 試，哇好撚勁喎，50米直線喎，咁跟住就嚟㗎啦嘛。咁因為嗰陣時係得思高啫嘛，思高同我即係叫做真係會真係砌搞 P 得嘅啫嘛，你同工都唔搞㗎。係咪啊？佢會搞嘅，佢會搞嘅，但係即係佢唔會話俾你聽我會搞嘅嗰種咯。咁所以變咗後尾啲人，因為我擺咗好多出嚟啊嘛，咁就開始問開嘅話，成間鋪都係 P 得件。嗰陣時直情諗住，既然係咁，我直情當呢樣嘢係一個 first priority 咁做啦，係咪先？咁所以嗰陣時就變咗後尾講搞下就變咗好多即係 P 仔嘅人落嚟。咁同埋嗰陣時因為我同佢講嘅，我話我首先我中意支槍輕。我盡量會要求支槍係準50係基本，咁類似咁嘅意思啦。咁因為嗰陣時我講緊咧就130。係啊。咁所以50係基本冇難度嘅。咁所以即係同埋我嗰陣時就一定會同啲客講，你如果喺呢度砌完或者整完之後，你拎出去打有咩問題嘅話，隨時話幫我聽。有需要嘅話，我過嚟同你搞都得。類似咁嘅意思，因為我比較。緊張，我做好咗嘅嘢，俾到喺個客手上，佢拎到出去玩嘅時候，佢唔開心，個性能得唔得，令到佢滿唔滿意，佢開唔開心，呢個係緊要。我唔係出咗門口，關我鬼事，唔係嗰隻㗎嘛。係啊，即係有少少，我覺得呢個係負責任㗎啦。我 touch wood 啦，即係以前咧啲人咪成日話，哇槍街邊間整得唔好啊，邊間好差咁樣咧。我玩咗咁多年，我唔知好彩定咩啦。我冇乜試過係有啲好差嘅體驗啊！整槍，即係真係唔知係好彩定點。咁你要睇下你玩咩槍嘅。即係你話你一嚟就已經係 PW 嘅話，咁其實佢應該衰極有個譜嘅。咁但係如果死摩打，死摩打就好死啊！你最多都係換隻摩打啫。喂，嗰陣時細個好嬲㗎，覺得嬲嘅。3000幾蚊買支槍翻嚟，係嬲嘅。講真嘅，你落場打一嘢跟住就死咗，死摩打係咪先？咁。其實你嗰陣時有冇拎隻摩打翻嚟追咩啊？有冇試過？你嗰陣時知嘢喺邊度買嘅？西灣河。係啦，你有冇試過翻去？因為嗱，佢套 kit 正常都應該唔會直接喺日本入嘅，一定都係經 Redwolf 嘅啫。照計，如果咁嘅情況底下，你可以問嘅。可以問。唔知啊，嗰陣時都係即係整啫嘛，即係我唔知佢點整啦，我都唔識嗰啲入邊嘅嘢啦。唔係，總之佢肯同你整翻，即係佢會負責任咪得咯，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你話以前嗱有兩樣嘢嘅，我覺得以前槍街嘅槍鋪咧。
我未開鋪，我都仲係玩家嘅時候咧，我諗嗰個年代好多朋友佢哋都會覺得㗎啦。入到槍鋪咧，你問嘢咧係唔係好敢問嘅？因為點解咧？你永遠都會得到一個答覆咋？點啊？咩啊？問咩啊？自己睇啦，即係嗰啲嚟㗎嘛。咁所以嗰陣時開槍鋪嘅時候咧，就第一時間咧，我就會覺得呢樣嘢唔得，係今時今日劉德華都咁講㗎嘛，唔可以嗰個服務態度唔夠㗎嘛。咁所以就要禮貌啲嘅，咁後尾就發覺，開始成個商街都唔係啊，其實都好 nice 啊，個個都好禮貌㗎，咁所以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唔好嘅經驗，或者一個好唔好嘅咧？咁啊，可能真係個人咯。即係當年個風氣係點啊？即係嗱，因為我純粹係一個僆仔行嘅唔同商街，你都記得買嘢，唔係我咁可能又冇乜錢買嘢都冇人理我，咁我又冇乜太 hard 嘅 feeling 咯。即係當年，同埋我都知自己要咩嘅，即係你買可能我要去 WE 三軍買包 WE 200G 咁樣，你會知道邊度買啊？跟住我走去 Shooter 嗰陣時，如果仲有 AG 會買嗰隻 Longlex 拉鏈嗰隻啊，咁呢啲可能自己知，咁就都係買嘢正常，就冇乜嘢。不過我想知道，即係其實你哋即係唔知講唔得啦，即係可能嗰條街嘅行內啊，有冇啲咩？個風氣係點咧？即係其實冇話風氣嘅，就都話落即係識，但係一定會識㗎嘛。識嘅，因為其實大家都做緊大家唔同嘅嘢，係咪先？即係其實你當年你數得翻嗱，統工基本上佢賣緊嘅都係好多都係架仔嘢㗎啦。佢好少，佢應該上冇乜點國狗啊。係咯，佢唔會有嗰啲㗎啦。傾啱市咯。係啊，佢最盡都係傾啱市嗰堆㗎啦。咁 GNP GNP 佢都未必多，佢唔多。跟住明槍啦，係啦，明槍就唔使講啦，明槍基本上有師高地喺度嘅話，其實當年如果我未出現之前，你買 PW 都係一定喺度，佢有個櫃㗎嘛，即係收錢個櫃隔離。係佢而家都仲係啲件都仲擺喺度㗎。係，同埋另外一樣就係 IP 咯，即係你知啊，師高佢哋打 IPSC 㗎嘛，咁你如果砌 IP 嗰啲嘢，一定揾佢哋嚟啦。咁我到三軍係基本上自己生產㗎嘛。咁同埋三軍就多一樣嘢嘅，即係譬如有時我哋幫啲客 gear 嘅，我記得有 gear。除咗 gear 之外，仲有一樣就係當我哋幫啲客改槍，有時有啲管要 cut 要攞要開坑要成咧，就揾佢哋拎去三軍咧係即刻攞翻嘅，即係基本上等個零鐘，因為佢有機喺度啊嘛。咁所以變咗就快嘅。咁但係以前咧，即係因為貪佢快咧，咁就會拎去三軍咯。咁變咗即係其實你話我哋嗰陣時喺行頭裏邊就唔會話有邊間同邊間，喂我哋敵對啊！我哋即係有佢冇我冇呢啲嘢嘅，大家都自己做自己嘢嘅啫。我有聽過個講法，就係你啱啱講起 Red Wolf 攞貨咁樣啦，係唔係有第二個供應商？Red Wolf 之外，係啦。嗰陣時咪咩咧？除咗 Red Wolf，咪係呢個佢之前後尾搬咗荔枝角嗰間叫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嘅而家。租係嘛？租啊？係。哦，即係18。唔係18，sorry，唔係18，佢大嘢嚟嘅，我 E-Hobby，即係係啦，即係佢哋另外一個 supplier，因為其實仲有嘅嗰陣時，一係 Red Wolf，一係 E-Hobby，一係就係呢個 WGC。因為 WGC 就攞台灣仔嘢㗎嘛。咁大家就分開嘅。我嗰陣時中學咧，我做有份即係功課啦，我係做咗個話咩香港嘅 Airsoft 發展咁樣嘅嘢啦。咁當年我睇到嘅嘢就係，其實香港嘅即係香港係一個 Airsoft 嘅集中地嚟喎，全球嚟講。即係你諗下，屌你最撚勁嗰幾間，全撚部都喺晒度㗎嘛。算多㗎啦，真係。喂，你 E-Hobby，我唔知 E-Hobby 而家狀態點啦。佢冇咗實鋪啫，但係我唔知佢海外嗰啲。佢轉咗好似係做 internet 㗎嘛。係啦，咁 Red Wolf 就不嬲做 internet 㗎啦。然後如果你講買 pass 嗰啲 JK，其實對於外國人嚟講都係一個佢哋成日會幫襯嘅地方咯。係啊，啲件買到啊嘛。係啊。咁我就覺得，喂，屌你全香港最撚勁嘅，或者全世界最撚勁嘅，基本上個 range 嘅地方就喺度。你平價同高價有晒㗎啦。係啊。所以係咯，嗰陣時就覺得，喂 Airsoft 都係一個集中地喎喺度咁樣。因為其實咧，我都想講，我哋當年仲有鋪嘅嗰個年代係最真係叫盛世時候嚟嘅，即係無論唔係淨係講 P 得嘅，你無論乜嘢都好啦，長又好，各大品牌都好啦，都係一個當其時真係黃金盛世嚟嘅。但係你覺得嗰個時候有幾多人玩緊？
都多㗎。即係好難講一個數字啊，但係你淨係好簡單，你爆㗎嘛，W8團喺度咁多台，親禮拜日喺廣華街嗰啲旅遊巴，你知咩事啊？你而家揾架旅遊巴睇下，係咪先？即係所以嗰陣時你知尤其是4、5點啲車載翻嚟嗰陣時咧，哇塞到不得了，都係因為跟住爛完窗就要買件啊。係啦，通常我哋嗰啲位嗰啲時間，禮拜日下晝4、5點後咧就得啦，嗰啲咧即係呢啲咧就一定行過，點都有10個8個走入嚟嗰啲嚟嘅。哦，即係類似嗰陣時係最開心，即係最多㗎啦。但係後期點解我開始唔做咧？就係發覺其中一個契機就係當我見到唔係 CTW 啊，當見到 PTW 都有國狗嗰下，我就覺得DTW 係啦 ，DTW 我就賴嘢啦。即係當連 PTW 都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其實好難做啦。咁就離開咗啦。咁後期就開始轉就 GBB 即係MWS 嘅開始興起。幾時嚟㗎 MWS？ 19啊，差唔多17啊。係嗰啲年代，總之。咁你幾時停㗎？GMD 係12年停嘅。12年停咗之後就其實我輾轉冇咗鋪，咁我講當年咧就搬咗去觀塘一啲工廈上邊咧，就租咗個 studio 嗰啲係啦嗰類咁嘅嘢啦，咁就係傳翻之前有啲始終拎唔晒翻屋企㗎嘛，咁啊傳咗喺咁嗰度就當一個 workshop 咁樣，咁依然會留個聯絡俾啲舊客嘅，有啲乜嘢我都跟嘅，即係如果你 P 仔有問題都可以揾我嘅。咁嗰度又玩咗2、3年。跟住後期就嗰度都佢又加租啦，咁嗰棟大廈都拆啦喎，咁結果後尾嗰度唔租就直情算啦，啲嘢散晒俾人，跟住就直情唔搞。但係我都係同班客或者玩開嗰班 friend，我都話總之如果 PTW 有嘢嘅，你咪出聲咯，即係我攞到貨，我幫佢整到嘅，我會同佢整嘅。你覺得咁樣嘅方式會唔會舒服過開鋪？哇，舒服好多，係咪啊？冇壓力嘅，因為係唔使俾租啊嘛。嗰陣時都話，其實嗰陣時賺埋，我真係可以話俾你聽點解唔做。其中一個 point 就係我揾埋，我到最後都係即係平手到蝕的咁樣走嘅，因為所有錢交晒租。哦，當年嘅租金幾多啊？講唔得㗎？當然講得，我由2萬開始，跟住都好租咗1年就變3萬幾，3萬頭。跟住再租多年，卜一聲佢就話：我哋要加到6萬啦！咁哇，黐線，點做啊？跟住後尾問翻出邊，根本上後尾你咪知咯，佢根本上就要趕你走。點解啊？佢要俾標普做啊嘛。所以咪啲標普落晒嚟咯。係咪先走咗幾多嗰陣時？係啊，就有段時間變晒標普嘛。係咪先？而家少翻啲啦。現代走咗嗰陣時，係咪先？窩科走咗。嗰2間嗰陣時最 friend 嘅其實。現代係模型嗰間啊！現代喺街頭賣模型，高達佢最出名嘅係咩咧？佢賣斯摩嘅。係啊，記得啦。得佢有嘅啫嗰陣時，斯摩嗰啲係得佢有嘅真斯摩，同埋阿麥林應該都冇人唔識佢噶啦，麥林。有啲印象啊，應該冇乜點入過去。因為其實入到去你睇嘢，你唔會問嘢嘅，你唔敢問嘅。賣咩㗎？賣槍咯，唔係佢又有模型，又有模型車，又有槍。佢幾樣嘢嘅，冇乜印象呢個。係啦，同埋嗰陣時就現代就比較規矩啲嘅。你要睇槍，佢會攞俾你睇，但係佢上你手之前，佢一定會同你講唔好扣雞，唔好掹雞。係啊，即係你可以拎著咁拎，但係你千祈唔好做任何動作。係。即係但係其他唔會㗎啦，其實開始都。我記得以前係我都有聽過嘅，即係 keep 住一定有嘅，即係你去名槍啊咩都一定係俾人咁樣講啊，唔好拉啊咁樣。係，咪正常一定會咁同你講嘅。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嘅話，我嗰陣時都會有個習慣嘅，即係你話如果入到啲 hit 嘅槍款翻嚟，又或者好似當 PW 咁嘅，你想試嘅，我自己有喺度嘅。攞支我支試下啦，不如。係咪先？你唔搞支新嘅，搞我支整好仲好玩啦，係咪？你咪慢慢 fit 咯。咁啊，我啱啱去日本啦，就去咗間叫 Move 嘅嘢度睇。咁佢咧就專係整 PW 嘅，都係有開間鋪嘅。咁就唔係喺啲市中心啦，都要啲時間，都要搭好遠地鐵啊，去啲好民居嘅地方咁樣。
咁佢嗰度咧就專係改 PW，咁可能日本我唔知法例點啦，定係有啲美軍基地流出嗰啲，就有好多真品可以改啲甲啊、上身下身啊，咩類型都有啲嘅。even 佢哋我啱啱有朋友去咗咧，佢話有個成 PW 嘅展覽，咁犀利。唔係佢哋搞嘅，即係佢哋可能有啲會參展啦。咁就直情係有啲人係將乜沙達，即係以前 PTS 嗰支咧改咗做有聽過PW。咁佢話你知揾到支槍啦，跟住買 Infinity 啦，跟住改嘅手工6000蚊港紙，都幾貴嘅。但係我唔知佢哋做唔做得起啦，即係可能都周不時有訂單嘅，但係未必會係一個即係主要收入咁樣啦。但係日本仔好似玩呢樣嘢嗰個咩都幾多。佢哋會，因為架仔你知佢哋嗰啲匠人精神咧，所以如果佢要砌一件咁嘅，對於佢嚟講係藝術品嚟㗎，係應該 OK。6000蚊嚟講，你問我覺得 OK 㗎啦。係啊，即係你係咯，不過我埋單兩皮嘅啫。係類似啦，因為好似你頭先講起，我都想講，就係頭先都想講嘅，不過就一路都帶唔到你，咁帶 perfect 啦，就係 Infinity。係。因為其實 PW 對於我哋一班已經玩開 PW 嘅人嚟講，Infinity 我冇買嘅。咁我啲客有問我話，我就冇入嘅。不過如果你需要買，我可以幫你攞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唔會選擇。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唔會因為我可以裝一個好靚仔嘅手柄而去換晒，因為Infinity 你用唔翻舊嘢㗎，舊桶唔得，舊身唔得。你都當然啦，你話執位得，咁我搞咁多嘢，我本身就為咗個 grip。唔係咯，我原本成個 system 我齊㗎咯喎，我 full tune 㗎咯喎。我諗純唯一係你玩到佢容許咗你玩得多少少嘅槍款咯，即係可能係 MCX，可能係好似再 advance 啲 ACR，唔知點樣改落去，甚至我唔知仲有冇第二啲啦。但係問題係你又冇你冇出啊嘛。你 MCX 我明啊，但係你冇出喎，啱唔啱先？所以我聽聞有機會有人出嘅，唔知幾時啊？係咁，因為其實調翻轉你自己都睇到㗎，你 Werewolf 你 Infinity， 你就算你師高佢哋都冇擺喺度。你落到去問佢要幾多？好啦，以前有套都平平地嘅，好似得嗰7000幾嘅啫。因為其實係啊，因為你要明白佢，我最初聽到我都傻咗眼咁樣，130彈弓，但係你打幾組啊？1組？係。130彈弓1組，即係我只會覺得有冇搞錯？你覺唔覺得 Systema 呢間公司係好奇怪？好舊啊！即係佢曾經有好前瞻性，係啊，但係佢之後呢10幾年，好似佢會俾好多嘢追過咗咯，即係可能冇有啲咩，即係可能 FCC 某啲位過咗佢，可能啱啱講 Etini 啊，有啲自己即係格仔，可能自己一啲某啲 product 啊，都慢慢係好，佢整咗個 base 出嚟係好撚勁，然後跟住大家就會開始喺呢個 platform 上邊再追求一種進步。MB 啦，因為以前 MB 咩 release 都好似係 FCC 做先㗎嘛，跟住佢之後先再整翻㗎嘛。係，但係因為其實你PW 之前係真係盛世嘅，係俾人捧到上好似真係神壇咁樣嘅。咁但係因為後期當各路嘅 GBB 走出嚟，NWS 又連埋馬記都真係做 GBB 嘅時候，咁因為其實好多人調翻轉，對於佢嚟講吹豬若鶩嘅話，就係嗰個煲啤啦，即係嗰種象真嘅感覺。佢要嗰種我好似玩真槍一樣嘅感覺，明嘅。即係可能大家真係因為大家追求嗰個性能，其實去到一個位咧，你嗰支槍款係咩都係咁，你打到咁直，咁就咩槍都係一樣。係啦。譬如我攞支 AEG，咁我攞支 AUG 又好，M4 又好，MP5 AK 又好，都係拆隻夾撳住個 full auto 咁樣。你唔係好玩到嗰啲 cock，即係你唔會無啦啦自己 reload 嘅時候自己 cock 多下噶嘛。同埋中意槍嘅朋友，即係我哋男士。由細到大中意槍嘅人，你俾佢揀調翻轉啊！咁講真嘅，我俾一支好準嘅 PW 嚟，準到哇100米可以打中佢1蚊嘅，同另外一支 GBB， 哇嗰個操控性嗰個感覺上，你撳一下出去嗰個 recoil 係同真嘅一樣嘅話，咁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揀 GBB。不過我呢個應該咁講，你講起呢個話題咧，我又
因為我身邊識嗰啲朋友啦，咁佢哋遲入坑啲，佢哋可能入坑就已經係 GBB 嘅年代啦。調翻轉頭，佢哋接觸 PTW 咧，佢哋就好撚開心啊！而家都係啊，係啊，因為佢哋尤其是而家嗰個無刷摩打啦，跟住嗰扎嘢啦，嗰個係真係嗱，嗰個真係一個好嘅發明。佢係直接進步咗啊！即係佢，我本身都冇玩噶嘛，跟住我揾你整翻嘅時候裝上去咧，跟住我咪有一次過嚟同你哋玩嘅，跟住你哋啲 friend 攞嚟玩，即刻全部裝晒啦，係啊，冚唪唥裝晒。嗰隻嘢都正㗎。唔係真係 OK 嘅嗰個，因為其實嗱有兩樣嘢最重要嘅。首先第一，佢冇磁咧，佢會唔會吸住啲嘢？呢個第一啦。仲以前支槍會輕微扭一扭嘅，係同埋仲有一樣嘢，你唔使成日洗碳刷啊嘛。因為以前 P 仔其實舊製 P 仔一定，我同啲客都講啊，你每5場你最懶啊5場你都要拆出嚟洗一洗個碳刷，咪好多碳粉嘅積實喺度嘅。係啊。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會過熱咯。佢會熱啦，佢會滾啊！如果你用鋰電，因為其實後期咧電都係一個問題。係9瓦㗎嘛本身。因為我想話咧，其實大家要知道 P 仔有一個嗰個 concept 喺邊度咧，就係其實佢每扣雞一撳起動嗰下係最長嘅電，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如果你拆開個摩打咧，你會見到撳嗰下咧會有火花。OK， 反為調翻轉，你如果 photo 嘅話咧，你一撳住佢一起咗第一下之後佢轉咧冇嘢嘅喎。咁但係我哋 P 仔玩打 semi 啊。係啦，咁即係話你不停喺度起火花啊嘛。咁好啦，咁你嚿電如果鋰電計，你擺得入條通計嗰啲啊，我唔計你拖咗去出邊嗰啲啊，擺得入條通度嘅。你通常11.1 W 嘅話，你一係就1300就1300嘅話就長啲，1100就短啲啦。但係個 C 數好緊要。有出邊坊間好多咧，就攞住啲25C、20C 衝落去，因為嗰啲係車電嚟。我唔係話唔得，佢係順嘅。咁仲要睇下你打咩力㗎嘛。如果你係打紅筒嘅話 ，OK。但係如果你係打藍筒，即係110或樓下嗰啲嘅話，你嗰條彈弓已經唔係需要好大力、好多電嘅啦。咁跟住你嗰嚿鋰電，你又要推到個25C嘅話，你係咁 fit 喎，你個摩打箱唔燒爛。所以其實咧，一個忠告就係話，如果可以嘅話，你真係打110嘅，你係打單發嘅人嘅話，盡可能揾翻15C，其實夠做㗎啦。我早排去英國之前咧，都唔係早排啦，幾年前啦，去英國之前咁啊，特登諗住買扎電過去啦。仆街冇貨，揾唔撚到。有啊11.1有啊，但係佢話我20C冇喎，跟住咩冇喎。咁最尾係夠嘅，我揾到啲15C 翻。最尾係齊嘅，但係都發覺哇，即係個年代唔同咗，有時都未必揾到。係㗎。同埋我覺得呢個圈子係即係緣分遊戲啦。我成日覺得係，即係你一開始接觸呢樣嘢係啲乜嘢咧？你嗰個睇嘢角度就係唔同咗，即係正如啱啱所講，話玩開 GBB，突然間轉 PW 咧就好開心。我以前玩開意粉，玩開 PW，突然間轉咗 GBB 咧又好開心。跟住我覺得其實講到尾就係，即係啲人咪成日拗邊個好咁樣咧。其實去到最尾咩都有佢嘅樂趣。你點玩佢都會有，即係你都會學，即係你唔好喺 GBB 度追求 PW 嘅性能咪得咯，係咪？其實我會咁睇咯，我會覺得即係。用一樣嘢嚟做比喻就係同你食飯一樣，即係你唔會永遠我唔得㗎，我淨係食中餐㗎，又或者我唔得㗎，我淨係食西餐㗎。咁其實條街咧有中餐、西餐以外都仲有好多餐，泰國嘢可以俾你試下㗎嘛，拉麵啊，冇所謂啊，都係食啫。所以其實唔需要話一定係我係 PTW 人，我就一定永遠都係 PTW 人，或者我係 GBB 人，永遠都係 GBB 人。我唯一一個問題啫。就係好似我頭先好前嘅時候我講話，因為你攞住 GPTW 同對住 GBB 嘅時候，你大致上你會覺得 unfair， 就係因為 GBB 一般嚟講30飛，你 PTW 你彈弓夾你至少都入到80，係咪？咁其實好簡單啫。如果大家真係要一個飛 game 嘅話，咁咪大家都係入咁多飛，咁咪飛晒，啱唔啱先？咁即係睇你自己點溝通嘅。係啦。同埋我覺得呢隻 game 係本質上有好多解決唔到嘅問題啊，即係可能嗰啲咩不死嗰啲，但係冇嘅，嗰啲長年都有。係啊，即係我諗話，你又玩咗咁多年，我玩咗10幾年啦。
即係呢啲問題係唔同，佢用唔同嘅形式出現，但係都係嗰啲問題。冇啊！我同啲咩場地都係。我同啲隊友成日都講㗎，我話即係你嘗試下，你當你改變唔到佢唔死嘅時候咧，你嘗試下改變自己嘅心態咯。跟住我咪同佢講，我話嗱，我而家俾100蚊你企喺10米15米啦，遠啲啦。嗱，你淨係俾我敷2甲啫，得唔得？可唔可以先？嗱，100蚊，佢一定唔制嘅。咁我話而家有人唔使錢，你打擊佢都唔死。咁爽喎！咁你唔好咁嬲啦，係咪先？你唔好咁嬲，冇必要嬲嘅。咁咪算咯，係咪先？就打個 game 啫，唔使搞到好似話唔得，唔係你死我亡咁樣。我想問多樣嘢就係唔知你知唔知啊？因為我都有思考嘅，純粹就係喺 Airsoft 呢個行業入邊，究竟以你嘅分析咩係最賺錢？賺錢啊！係啊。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啦，Airsoft 係賺唔到錢噶嘛，即係好多，即係佢繼續存在，一定有佢賺到錢嘅嘢啦。但係成日都話War Game 場賺唔到錢啦，又要執笠啊！槍鋪可能又賺唔到錢執笠啊！咁就我又覺得唔係好似啦，即係佢 survive 到嗰啲仲喺度㗎，即係你諗下波子啊咩嗰啲仲喺度。咁究竟喺呢個行業入邊係咪淨係嗰啲 manufacturer 係賺到咧？仲有冇第二啲嘅 alternative 咧？嗱，其實你問我，如果純粹係一個槍鋪，如果佢係冇海外嘅生意，即係佢冇第二度嘅訂單寄貨嘅話，佢應該捱唔得好耐。因為淨係靠本土嘅話，加上而家嘅租金大家都明嘅。咁百業騰貴嘅情況底下咧，佢應該都唔會賺到啲咩錢。所以你見到好多，譬如你 Bang Bang 啊。你之前你就算哪怕你話波子咁，即係 JK 咁樣計嘅話，其實佢哋係好多海外嘅訂單，嗰啲先係最大嗰嚿肉啊！你 Red Wolf 嗰啲都係㗎，其實佢主要都係海外嘅訂單嚟。咁嗰啲係會賺錢咯。你話如果純粹做香港本土嘅零售，又或者我改槍，如果你純粹維修下，維修其實唔係好賺錢嘅。你睇做餐死嘅，因為我哋嗰陣時，我唔知其他啦，我自己係試過無數咁多次，一支 AEG 2號波箱整完晒之後，死啦，好似漏咗啲嘢喎，又要打散晒。跟住好啦，或者有啲嘢試嗰啲順唔順嘅，我砌好晒，試唔順喎，又拆翻，又再嚟講，因為又砌前後可能同一個動作整幾日，最後先整到，但係其實嗰陣時講緊幾嚿水嘅啫喎，啱唔啱先？而家都係呢個價嘅啫，係啊，唔會爭得幾遠嘅啫嘛。咁所以變咗，其實你話整槍，即係真係一啖飯咯。後期有啲人可能真係學你頭先講嗰啲，喂，專門 custom 一啲你出邊揾唔到嘅，可能嗌得高價啲，或者嗰陣時可能做我做 Revolution 或者做 PW 嘅時候，因為佢本身嘅價都有翻咁上下嘅時候，咁佢可以上到去嗰個上調空間會大啲，咁你嗰個利潤咪會多翻少少咯。如果純粹真係你買普通一般嚟講1000零2000蚊嗰啲電槍，跟住又整下槍，仲要做零售嘅話，得個捱字。而家個二手市場都好低。二手市場，我唔知 PW 幾錢啦，即係而家放出去。但係我見而家基本上成交可能都係，即係我講其他嘢啊，成交可能係市價一半啦，甚至更加低3-4折，我就考慮入手買咁樣咯。咁都好難做啊，即係而家難做㗎，難做㗎。所以你咪見到其實點解同工，即係大家都知啊，應該同工嚟都結業啦。點解一間咁喺基本上廣華街冇人唔識佢㗎啦？應該喺嗰個位，佢哋都要結業，係咪先？即係。你冇辦法，呢個時代嘅巨輪，同埋另外一樣嘢就好明顯，真係睇到嘅。近年玩 War Game 嘅人，比起我盛世嘅時候啦，或者我離開咗嘅嗰段時間，早10年8年都仲多過而家。而家係真係偏少嘅。疫情其實都多人玩嘅，疫情多人玩㗎，冇做嘛，係啊，冇做嘛。而家先係啊，呢幾年。即係廣華街有啲人啊，都叫我不如你搞俾啲大陸客玩啦咁樣。即係佢就話而家基本上槍街都多好多呢啲即係內地落嚟玩嘅人。係，但係呢一個有佢存在著個風險喺度嘅。係，我就因為文化問題啊。係，我就未必有好大興趣。即係你話我係齊人啊，叫我搞，我可以試下嘅，但係我又冇乜特別興趣去。
即係做 marketing 咁樣。係㗎。同埋 feel 到即係你做好多嘢去推動呢件事。同埋仲有一樣嘢啊嘛，就係話好似你見到而家個成個 war game 嘅市面上啊，有幾樣嘢冇咗，直情冇咗個感覺係可能有，不過我唔知啫。咁但係我都唔知嘅話，咁即係少啦。係。即係冇咗啲大型活動。即係咩比賽啊，咩交易啊嗰啲，即係你有嗰啲嘢咧，你先凝聚到班人㗎嘛。我諗佢哋都有嘗試做嘅，即係可能係啊，做唔起啊，即係 Landing 整嗰啲市集啊。係啊。我諗 Warzone都整嗰啲市集啊。MG 嗰啲算唔算啊？嗰啲，但係就唔係槍，即係都係啲係咪服裝類多啲啊？佢其實 MG 嗰啲係佢都唔係全軍嘢嘅，其實佢嗰啲係歐多嘢咯。佢唔係主要係 for 你 force 啊或者 army 嘢噶嘛。咪始終都小眾嘅，同埋我諗即係又係去咗英國之後，或者去咗美國啊，你 feel 到嘅就係嗰個軍事文化個影響。同埋有一樣嘢你會睇到嘅，我發覺好似以往你回顧翻咧，war game 嗰個好似股市咁起起跌跌，嗰個起位喺邊度咧？譬如當槍王或者槍王之王嗰類咁嘅電影出現啦，後期突然間有一排，又突然間有咩十二壯士啊，又咩獵殺拉登啊，即係你當有呢啲一啲嘅電影走出嚟嘅時候咧，你會激起到一啲溫度嘅。係，但係呢期係冇。我記得當年 Lone Survivor 嚟拍嚟首映唔知乜嘢。係啊。咁係有搞啲 e-hobby 定唔知咩咧？有搞啲有 cosplay 活動，佢哋有去尖沙咀。係啊。我都有攞咗嗰樣嘢㗎嘛。係開心嘅。係啊，開心㗎，開心㗎。但係因為你近排你連係即係呢一樣能夠帶動到個熱度嘅電影，都好似冇咗，靜咗。係咯，同埋而家以前咧，即係。點解 ACR 咁出名就係 Call of Duty 啊嘛？冇錯。屌你而家 Call of Duty 又唔撚用嗰個真名，係咪？跟住整埋啲槍又古靈精怪，好似摩登到你都唔知係咩嚟咁樣。因為佢玩到又突然間有 The Boys 有雷射眼咁樣，所以已經我都唔玩。就唔係嗰樣嘢啊嘛。但係的而且確，即係譬如啱啱新出 Modern Warfare 嘅時候，係有人因為喂我呢支咩嚟㗎？我原來係 Mark 18 Mod 0啊 Mod 1，咁就啲人去想砌咁。所以而家其實我會科斯嘅話嚟緊嚇，嚟緊應該我冇記錯，我聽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好似出年定年尾，我唔記得。總之 Extraction 即係雷神啊，雷神嗰套啊，Extraction 有第3集。Extraction 係幫到手嘅，因為當年 Extraction 2出嘅時候咧，我都砌咗佢嗰支 VCM。咁變咗係幫到手嘅，嗰期都會攞住支 VCM，話老鏈咁長，成支遮咁長都攞出去打。係咪先？我冇雷神咁高都唔好理，都攞出去影下相都好啊！咁係咪先？咁即係會有呢啲帶動到嘅，就要睇下一套戲幾時上。即係呢個係我嘅咁多年嘅心得嚟嘅。即係好似當年嚟最勁嗰時係台灣拍咗一套咩去把講打 war game 嘅，直情係講打 war game 嘅戲嚟嘅。咁嗰期咧有好多人啦，連 Red Wolf 都攞咗嗰套戲嚟做宣傳啊嘛，幫佢哋宣傳直情。咁所以嗰期係超塞嘅，但係嗰陣時係仲係講話街年代嘅事嚟㗎啦已經。咁所以你即係靠呢啲你唔靠呢啲冇啊，因為你唔靠呢啲咧，就淨係靠而家真係仲喺度玩緊嘅人。咁玩緊嘅人，因為你要經歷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有好多隊友之前係好熱烈嘅，但係當佢一結咗婚。一生完生埋個 baby，嗰啲人就通常10次可能得翻2次出嚟，後期就得1次，最後就唔出添，咁就越嚟越少咯。係，即係年齡層嘅問題啊嘛，退後嘅問題。咁新嗰集小朋友，即係而家可能啱啱入坑或者入坑冇耐嘅後生啲年輕人啦，冇話小朋友啦，即係佢哋又可能未必咁多人去打 war game，佢哋有好多打機啊。我諗以前咧，你始終可以喺 W28見到多啲團，即係嗰種正喺即係 physical 嘅交流咧。你 feel 到係有人流喺度啊嘛，即係你會隔離見到，喂師兄咩槍你可以傾偈。我諗而家都有嘅，但係但少啊，你少啲咯，真係少啲咯。同埋以前可能多啲人 cosplay，即係你話喂 army 又好咩都好，突然間
20幾30人着住同一套衫出嚟就嗰個震撼感係唔同嘅。即係你4、5個着係 OK 嘅，咪一 team 人咯。但係同你見到20幾30個，喂，全部都毛毛蟲嚟嘅，全部都係某一個嗰陣時 ACU 啦，有一隊，跟住又好多唔同嘅燒腦啦 ，AR1 嗰班又大把，係啊，大把。咁所以變咗其實真係要有嘢去幫佢助熱個溫度先得咯。你如果冇呢個導火線喺度嘅話咧，係難啲嘅，係難啲。所以你啱啱我個隊友同我講話，原來沙田嗰度火車站嗰邊開咗個新場，佢哋去咗，咁 OK 好玩。咁我咁好啊，至少有場會開嘅，咁都 OK 啊。今年都開咗3個場啦，係啊，都沙田啦，即係至少 OK 啊。我啱啱同佢哋拍片嗰個喺我唔記得喺邊啦。都係元朗粉嶺天水圍嗰啲啦，即係對我嚟講山卡拉啦。跟住 Field Outpost 啦，有個好大嘅 outdoor 場開咗嘅。好大嘅，咁但係佢就未，因為佢太大即係我都有同佢傾嘅，佢有時都話喂，我個場咁大，但係啲人就覺得好空曠。咁你知屌你窄又話窄，大又話大啦。咁但係咁佢係大嘅，咁但係我就話你其實係咁大咧，你又而家唔係容納到100人大戰啊，甚至200人，跟住佢個場一定大到可以。我諗真係300人打都冇問題嘅，但係我話你依一刻唔需要發展一個300人嘅場住，你整窄細少少，即係你啲 cover 或者你間出嚟嘅戰區細少少先，唔使真係玩晒成個場，因為都玩唔晒。之前我都有諗過，即係有人鬧我，喂，不如搞個場啦咁樣。咁我諗，喂，室外場1年真係可能2次嘅啫喎。睇下你玩咩咯，因為我嗰陣時好耐之前。發白日夢嗰啲情況底下開緊槍鋪嘅嗰陣時，即係仲係講話街年代嘅時候，都有同啲 friend 諗過話CQB 就真係難搞嘅，因為其實嚟去都係咁樣啊，你走唔得咩嘅。但係你話 outdoor 場咧，反為可以有 idea 嘅，即係譬如嗰陣時已經諗過嘅就係話你做 scenario 咯，即係譬如可能真係有一隊喺入邊部署咗嘅，跟住呢邊入去嘅，我唔係嗌你行入去，我有車你入去。有啊，我車到入去，跟住你係直情係要落車打，都落車打啦。我英國玩過一個就係坐裝甲車，過癮咯，跟住一落車就俾人埋伏。係啊，類似咯。撲街，跟住佢個車轆好大噶嘛，咁啊攞嚟做 cover 啦。撲街個司機揸撚走咗架車，跟住死撚晒。唔係，即係你諗下，如果真係又可以做到咁樣嘅話，嗱，又另外一種趣味咯喎，因為有好多人冇試過㗎嘛。Field Outpost 即係空曠嗰個場啦。咁我同佢諗咗個，即係佢未，我唔知佢砌完未啦。我都俾咗啲意見，不如幫佢畫咗嘅。我都未得閒去搞嘅。我哋就用一個用架車去 spawn 嘅方式，即係唔再係對角 spawn 啦，因為對角 spawn 就永遠係咁樣嘛。我就話你好似食雞咁樣跳落去啦，咁但係就攞架車，佢就圍住一個圈嘅。你中意邊個位落車，你自己落車。跟住可能佢兜咗個圈，下一隊咧就紅隊上車，紅隊決定幾時落車，跟住再翻嚟啦，就藍隊有 spawn 可能5個或者7個，咁樣去玩。咁你人數個變化又大啲，即係可能5打7變咗12打7，跟住又變咗可能20幾打10幾，跟住死咁啲人咧又唔知點。咁個成件事就大咧好多，同埋可以玩譬如我哋嗰啲切離啊、食雞啊咩都好啦。切離就截的士咯，截架車咁啊上車切離啦，咁我哋就可以玩到個 RPG，即係你知而家淘寶咪有嗰啲海綿嗰啲好平，但係又好好玩，但係就好好玩啊嘛，就嚟緊就睇下會唔會教到多啲呢啲咯。同埋仲有啊嘛，同埋你既然你可以用到車嘅話，其實因為你如果講真 outdoor 場可以做到好多嘢嘅，即係譬如你可能參照以往任何一個history 嘅 case， 無論係劫案又好咩都好，你直情將嗰樣嘢做咗個 scenario 出嚟俾佢哋去案件重演。有啊，咁樣做會好過癮啲咯。之前我都有搞過啲 Black Hawk Down 啊，嗰啲類似咁嘅意思咯。咪就係有架車，跟住嗱你離場就一定要黐住架車走，好似跟翻嗰套戲啊。又或者係你入咗去嘅話咧，你就冇得話我出去入彈，你就係你離場一定要有離場嘅方式，咁就玩到入咗嗰個入邊啦。你冇彈啦，點算咧？你匿埋定係點咧？咁就我即係大部分 feedback 都係非常之好。OK 嘅，因為你同其實 war game 最悶嗰樣嘢就係永遠以前得一個毛嘅啫嘛。互射係咪先？就係大家喺兩邊嘅起點，一聽到3、2、1 B，就大家去最近嘅cover位，就大家隔住條河喺度對 fit，跟住可能當中有幾個咧就擠去對面，睇下死唔死就衝到入去咁，永遠都係咁嘅模式。
其實英國都有少少係咁啊，佢就算有唔同模式咧，可能個規矩上定係即係無限復活嘅呢個方式咧，基本上個打法就係得一個嘅啫，你就係科壓制衝上去換完之後，你後邊嘅人食埋你個位，咁你就搶咗個多啲位啦，咁你就係咁樣跑上去死嚟去換咯。但係咁其實嗱，唔心講一句咁樣打仗都係冇意思㗎嘛。咪打仗我知，打仗我知，但係我哋唔係真係打緊仗啊嘛，所以變咗咁個模式好似變咗你冇咗嘢喺裏邊，你可以獲得啊！你淨係我死衝啊！係啊，所以呢個係唯一一個打法咯。咁我就玩下，我都覺得有啲悶。同埋佢有時啲場咧，我唔知係即係生意嗰樣點咧，整到啲速 point 就某幾個位啦。咁你一係就派彈啦，因為佢 HP 係任 refill 噶嘛，場地幫你 refill 噶嘛，佢就派咯。咁你派完攻唔到啦，咁你咪掉手榴彈咯，全部一次性噶嘛，25蚊、50蚊咁樣掉，咁佢咪係咁賺錢咯。唔知係咪咁樣嘅原因啊？我覺得係咯，應該。所以其實冇嘅，你諗即係我覺得 War Game 係你有多啲佢哋想玩但係之前冇得玩嘅嘢俾佢哋玩到咧，咁就生到嘅。係咪先？你哪怕 CQB 場都係嘅，即係譬如我當啫，我砌翻可能咩幾多年前保生劫案咁成個線 narrow 出嚟，咁一邊係差人，一邊係賊咁，但係你一邊攻一邊守啊！完全一樣㗎啦。同埋呢即係玩呢啲 case 咧，你可以玩埋個服裝啊！即係我哋早排咧搞啲 museum game 咧，係真係嗱，你村民係一定要着伊拉克或者係嗰啲中東服嘅，咁好平啫嘛，25蚊、50蚊，好多啦。係啊，然後大家就攞住支 AK，甚至係屌你求其攞啲手槍衝出去，即係你嗰下咧，譬如我着住嗰套3細隻 AK 咧，我打法就同我打AR 好唔同嘅，我就係衝出去死啊，或者真係好似嗰啲理論上阿拉巴咁樣，理論上應該講住粗口衝出去嗰堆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哋死咧，我哋會扮死啦，咁又會好開心咯，即係令到件事唔係成件事唔同咁敵對啊！你覺得感覺上，咦係即係一個分 game 啊，變咗係。所以其實應該，我覺得 War Game 係開始要變個模式咯。你唔變個模式，係啊，你多啲呢啲咁嘅嘢，佢先生存到咯。所以你話槍係個硬件，嗱我好多朋友好多槍，屋企好多槍，但係佢未必成日出去打機。係啊。佢唔係唔想打，只不過係冇嗰個好強。不過我覺得嗰個朋輩嗰個影響都好大，呢個真心。即係而家咧，我哋可能玩，咁你一班 friend 都係5、6個，頂盡就10個，但係你好少好似以前咁20幾個一齊玩咧。但係你20幾個一齊影響你，喂，我哋成隊都着 ACU 喎，你唔係唔買啊？咁樣嗰種咧。依家5、6個喂，屌你加唔知咩求其啦，牛仔褲啦咁樣。你即係唔係話呢樣嘢唔好，而係佢少咗嗰個朋輩嗰個影響咧。咁我要推動嗰個 game 咧，就難咗嘅，係啦，真係難。即係我而家叫你揾5條友嚟玩都 OK 嘅，其實都開始有難度㗎啦。但係以前我叫你喂，我要揾20幾條友着中東衫，唔係咁容易㗎。而家梗係啦，而家梗係唔得啦。以前佢要俾錢買，以前冇問題，以前係咪先？我以前嗰隊強盛時期都有20幾接近30個人，而家開 game 10個人都有啲難。同埋以前淨係約一隊可以就團練啊對打咁樣都有㗎嘛。而家唔得啦。都開心嘅，即係我覺得以前嗰種 feel，不過即係但好似你翻唔到去，你又冇得用翻同一個方式去唔得嘅發展啊，難嘅，所以咪就係話要變咯，要變咯。你唔變嘅話，你冇咗嗰個吸引力咧，你好難將其實佢想出，但係你又未有嗰個張力將佢出嚟嗰種人，嗰啲人其實喺度嘅，你要拉到佢出嚟先得。變咗要拍好多片咯，即係拍好多。我都唔知，因為我都冇拍啦，已經冇乜再拍。我都見你少咗嘅。係啊，即係都係拍嗰啲for fun嗰啲片多啲咯。而家冇拍嗰啲 war game 片。因為始終你宣傳一場 game 又要拍呢樣拍嗰樣剪片，要講解好多嘢。係㗎。咁我拍完係真係多啲人玩嘅，但係我又冇咁嘅心機。係。所以調翻轉咪就係話我哋首先即係如果真係講 war game 呢樣嘢，要即係可能激起到第二再嚟一檔火花咁計嘅話，可能。除咗頭先講有啲電影嘅嘢去助燃之外，就係你本身嗰個 game 裏邊，可能真係要揾到一啲模式係聽到哇好吸引喎，唔係喎點都要去玩一次，即係有呢種先得咯。你覺得 Lisa 會唔會係可以令到成件事突破到嘅一個位咧？即係佢一定有佢唔好嘅地方㗎啦，即係你冇咗嗰個臨場感，即係俾人射嗰個感覺啦。但係我哋而家就
喺呢個 MM 嘅框架底下，好似破唔到局咁樣。即係點解我講 laser 有機會做到咧？即係我唔知做唔做到，有機會做到就係，譬如啲人去日本玩，佢可以去嗰個國立嗰個，即係嗰啲啊。佢係有個綁頭盔嘅，即係或者你總之有嚿嘢喺後邊啦，然後有幾個 sensor 就喺個頭度。總之射到你佢就啲 BB。我唔知佢點樣 work。咁然後咧，佢揸嗰啲槍咧都係 MWS 嚟嘅。佢就喺個前面個或者 AEG 可能都得嘅，但我見啲人係用 MWS 都玩到嘅。我知啊。咁佢就有個 suppressor 嘅嘢擺喺前邊。咁就你就射啦。射個 laser 出嚟嘛。咁唔係講緊嗰個嗱，我而家要你揸住支第二支系統嘅槍咧，你係未必會玩呢樣嘢。但係用翻自己槍，好似 Tracer 咁裝個三人叉，喺頭盔求其黐幾嚿嘢咁樣咧，咁有機會就你係接受到啦。因為唔痛啊嘛。唔係唔痛啊，而係你嗰個成本，即係我而家我唔會叫你玩嗰支好似 Nerf gun 咁嘅樣嘅槍，你唔會想玩㗎啦。係啦。咁你玩翻自己嘢，咁你純粹帶少少嘢，然後譬如 let's say 我有個 idea 啦，或者叫夢想，冇夢想嘅，但係即係鳩噏啦。喂，屌你！我 book 個烏溪沙訓練營，成個包撚咗嚟打 laser 嘅，因為冇嘢射出嚟啊嘛。係啦，咁你就可以有多咗呢啲嘅可能性。咁如果我同你講喂，烏溪沙打白人大戰，你可能就嚟打㗎啦。係，當然啦，好坦白講，即係所以呢啲咪就係吸引力咯。係啊，啱唔啱先？即係我哋應該要就係話要揾到呢啲咁樣，話你聽到哇點都要試下喎，即係就係要有呢啲嘢咯。即係話英國有啲場其實佢可能普通一個 jungle 嚟㗎咋，但係佢就我有個坦克車行嘅，我有架咩車行嘅，咁啲人就會去即刻爭好遠，就會去玩咯。甚至係我哋之前去玩監獄啦，即係佢古蹟嚟嘅。咁去到嗱，你玩完之後咧，你又覺得你唔係真係好玩到個監獄場嘅。咁但係你點都會覺得喂，即係試下，你試下人哋即係你真係可以行入嗰啲監倉入邊睇下點㗎嘛。咁嗰個 feel 就始終會吸引到咯。即係好簡單啫嘛，即係等於點解以前你有聽過，而家就真係冇㗎啦，應該我相信都好少啊。以前所謂嘅街場，即係 something like 以前有去過嘅，譬如好似屯門跳蚤市場嗰度，即係拍警察故事嗰個地方，或者有其他好多大家都會熟悉嘅街場啦。點解中意去嗰啲地方係因為即係你會覺得去到嗰啲位嘅時候，嗰啲唔係搭出嚟嘅，好真實個感覺，甚至乎有喺嗰度拍過戲嘅，咁你會覺得有種好似代入感喺度。咁好啦，就係要能唔能夠將到呢一樣嘢扯到過嚟，咁佢就即係 war game 就一定可以繼續蓬勃到落去。如果唔係嘅，繼續係而家呢個模式嘅話咧，難啲，難啲，係越嚟越少咯，所以都唔知點啊？唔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其實都 OK 嘅，即係至少喂你有架車會喐嘅。嗱，除咗你嗰個模式之外，咁佢仲有好多嘢可以變㗎嘛。咁有架車就有另外一樣嘢啦，就變咗有另外一種玩法，咁就好啲嘅。不過當然啦，又多一樣安全問題啦，要小心啦嗰樣。不過因為我之前同啲朋友傾開，因為我拍過幾次嘢嘛，即係拍喪屍啊、拍車啊、拍咩，我哋都有拍過啲片咁樣。然後拍過片嘅嗰啲演員或者叫即係幫手做 KFL 嘅演員啦，即係揸槍嘅演員，佢哋都會覺得，喂我揸住架車，突然間落車攞支槍出嚟打，我冇得真係射嗰條友啦，我都冇得好似即係我冇得打 war game 體驗呢樣嘢啦，但我可以透過拍攝體驗到咯。而慢慢佢哋覺得拍嘢可能好玩過 war game，就因為佢攞到嗰個臨場感，即係佢打 game 幻想嗰樣嘢，佢更加能夠喺拍攝度體驗到。係㗎，咁你即係因為調翻轉你都知我。其實冇做鋪之後我都有拍嘢㗎嘛。我好耐之前就已經想係幫我哋自己條 team 拍一個類似 scenario 嘅嘢，即係一段片，即係哇做到好似有咁真得咁真，當然唔會用真槍做唔到啦呢啲。咁但係其他嗰啲後期做到就做啦咁樣。嘅至少有一條片 for 咩嘅咧？就係 for 我哋呢隊人。第時老咗攞翻出嚟睇，你阿爺以前都嗱，你都唔好話型，但係都 OK 啦，係嘛？我而家諗住出幫我啲槍可唔可以咁樣拍咯？可以㗎，即係我成屋都係砌嚟，你空咗幾支啊咁樣，跟住成個屋企10幾20支槍都唔止啦可能。有㗎，咁可以㗎。我又想會唔會拍條片紀念下咧？但未諗到咩形式啊。可以㗎，所以其實啱啱講直拍片咧，我諗緊，因為我哋玩到冇嘢好玩嘛。而家諗緊可唔可以賴到啲電影嗰啲爆破，直情係爆埋啲粉
即係我唔知點樣電影申請到嗰啲爆破去玩到嗰啲情景咧。跟住我哋好似有個 friend 做嗰啲打戲嗰啲咧，佢話又係有個我唔知係動作指導定乜嘢，佢可以玩到扮中槍噴血嗰啲，佢話可以買到嗰啲道具翻嚟。但係你話如果爆就應該爆炸嗰啲，你如果真係好似人哋拍戲，你要申請要成嗰啲煩嘅。係啊，咁變咗你有 budget 喺度咯，變咗。同埋咧有聽過咧，即係又係亂噏啊，有條友亂噏就話：喂，可唔可以好似拍戲咁樣，你 book 個我唔知啊，即係冇地方可以 book 嚟拍戲嘅，然後就喺嗰個場度拍打鑊 game。嗱，拍嚟玩咁樣。拍打鑊 game 唔係問題，你唔好真係打鑊 game 就得啦。因為拍同真係打係兩個世界嚟㗎嘛，係咪先？因為你真係有射出嚟㗎嘛，即係打爛嘢。拍戲係冇嘢射出嚟㗎嘛。你就算拍無論真槍同你 Airsoft 都好，佢都唔會真係有嘢射出嚟㗎嘛。所以睇下會唔會即係玩到嗰啲我唔知啊，即係 Laser，所以 Laser 就係可以突破咗嗰個現時嗰個地理限制。拍做埋都解決咗嗰個不死問題。你 Laser 嘅話，其實係我覺得好嘅，我會投一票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我頭先話唔痛。就係呢個 point，其實有好多人，包括男甚至乎女，即係可能佢想試嘅，但係一聽到哇痛喎，都有啊，我都有同啲 friend 有時都 share 俾佢哋咧，佢哋都係第一個反應就係哇怕痛喎。嗱，你呢手咪唔痛，類似咁嘅意思。咁即係變咗你可能可以吸引到一啲在 war game 外圍嘅人。咁但係佢哋有冇幫助咧？你問我有嘅，因為如果呢個外圍嘅人有咗喺度，咁內圍原本玩開 war game 嘅人，佢突然間人多咗喎，咁佢又活躍翻。最緊要其實要搞到。我諗埋啲 friend，其實都係 friend 同 friend 話，喂，不如一齊玩啦，跟住好啊。咁如果佢一齊玩之後係越嚟越多人真係會玩，係成件事係即係嗰個朋輩個影響。因為我都同你講嗰下先諗起呢個 point。係㗎。即係你一條友嗌個 friend 嚟玩唔玩啦？可能我哋成班 friend 十幾廿個都玩嘅，佢嗌你嚟玩，好啊試下咯。冇錯，即係自然係咯。唔係好簡單啫嘛！你而家突然間一個人打俾你，喂軒主，有場 game 喎，你嚟唔嚟啊？突然間你收到個 video call 嗰邊10個人已經着晒衫問緊你，喂喺你下邊嚟唔嚟？唔嚟我哋走，咁你仲唔即刻跳落去？係咪先？所以呢個都大影響。你啱啱講話，即係佢成條 Airsoft 嗰個 curve 咧，你話03年啊，槍王係咪？差唔多，係就係嗰陣時候爆嘅。係咪啊？嗱，實質嘅年份我唔記得，但係我嘅意思係話，每逢有呢類咁嘅電影出現嘅時候咧，喺 War Game 嗰邊就會帶動到，會突然間有一陣人上嘅。但係佢哋唔會係玩 IPSC 而唔關事嘅。哦，都唔關事。唔關事嘅。咁你覺得最多人玩係邊一年？同埋或者係有冇啲咩嘅原因係嗰個年代咁多人玩嘅？係咪即係國狗好平？定係咩咧？國狗係幫到手嘅，其實國狗從來我對於佢嚟講我都唔係嫌棄嘅一個心態嘅。國狗係絕對幫到嘅，因為其實國狗令到原本好多玩槍嘅人覺得好貴嘅人有咗個入門階。係啊，因為佢未接觸過嘅話，咁佢想，但係佢覺得好貴嘅喎嗰啲。但係國狗俾咗佢，佢接觸咗先，接觸咗之後發覺，佢唔夠喎，呢支嘢唔得喎，同埋多款啊嘛。係啦，咁變咗佢就會喺呢個step one 就可以跳去咁上啦。咁變咗其實國狗係有需要嘅，真係有需要。所以國狗嘅出現就係帶動咗好多人入嚟喎。仲有冇咧？即係除咗呢樣嘢，仲有冇啲我唔知喎，即係啲人炒樓發有錢啦，定係嗰啲唔關事，應該唔好關事啦。嗰啲唔關事。其實咁耐以嚟，你除咗一個都唔係場地宣傳啦，電影都一定唔關場地。係咯，其實真係唔關場地事。電影啦，頭先講嘅國狗幫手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係你要睇翻嗰期真係條街多唔多人玩呢一樣嘢咯。因為如果你條街少人玩，少到係即係你完全覺得好似越嚟越式微咁樣，跟住好似而家咁樣執下一間，你會覺得好似成件事走向邊緣咁樣，係咪先？
即係好似而家可能 let's say 啊，譬如 Pokemon 卡或者百旋陀螺啲人玩翻啦，咁就可能你試翻又走去玩下咁樣。其實當年都係㗎，你嗰套獵殺拉登嗰期咪突然間嘣一聲又多咗一紮美軍走出嚟咯。係啊，真嘅喎。所以真係有好唔係淨係得一個因素嘅，有好幾個因素嘣彈出嚟嘅。即係如果你話同時間又有電影上，跟住你又諗到啲好嘅玩法，跟住又有啲good 嘅場繼續喺度。TMC 啦，即係嗰科，即係有幾樣嘢如果加埋一齊咧，佢一定熱到添。咁但係要做到咁樣嘅效果，唔係咁太容易嘅事咯。即係真係需要一啲有 heart 嘅人去做。真係㗎喎！嗱，電影就冇得講嘅，電影係睇佢啦。嗱，嚟緊就係知道有 Extraction 3咁計。咁但係香港冇乜戲做，香港冇，唔好指意香港啊！香港你話香港嘅呢類警匪片，佢唔會帶動到你太多呢啲玩 war game 嘅嗰種心態嘅。你一定係要嗰類有戰爭性啊，特種部隊啊嗰類咁嘅嘢，先可以帶動到，即係嗰種。因為其實打 war game 嘅人大部分佢唔會單拖噶嘛，佢想一隊噶嘛，一隊自不然就係一出隊，我要夾晒有踢呢有成咁就打仗啦，係咪先？類似咁嘅意思。其實 even 我記得咧，有期都好多人玩嗰啲魷魚遊戲，係咪魷魚遊戲？有嗰扎嘢咁都可能刺激到，尤其是 Halloween 啊。係，跟住嗰啲，跟住有時有啲人着住嗰套嘢嚟玩啊，都見過唔少嘅。係㗎，所以其實即係真係個流行文化影響到。係啦，除此之外咧，呢個真係冇諗過。除此之外，你就要變相嗱。其實我覺得除咗電影之外咧，你某程度上係咪真係完全冇嘢可以做到咧？唔係㗎。其實因為你有一個 YouTube 頻道咁計咧，如果你係有啲影片可以拍到出嚟，係令到煲得起呢一樣嘢，其實都幫到手嘅。即係譬如例如你頭先講嘅，有新嘅玩法，然之後我唔係真係打，我直情係拍出嚟，令到佢變成有吸引力嘅話，咁其實某程度上都幫到手嘅。咁但係都有嘅，其實好多人都話睇完我啲片重新入翻坑嘅。會嘅，會嘅。但係就未必係即係始終。即係一兩個咯，你唔會帶到成班人一齊嚟玩咯。咁呢個一定嘅，呢個即係冇以前嗰種，同埋可能呢一個我唔知喎。以前真係禮拜六日就一大班 friend 去打 war game，同埋可能係我打完 war game 打 war game 前食早餐啊，跟住又可以見下你，即係打完 war game 食下午茶啊，係多咗呢一類嘅聯誼。係。而家係咪咁啲人？而家咪啲人會做第二啲嘢，即係可能打 golf 啊。定係唔聯誼咧？定係喺網絡世界即係打機？冇錯，深歸咗。自從疫情之後，其實中到有班人係深歸咗，一係就北上。而家計下，咁變咗係真係會係唔係淨係其實唔係淨係槍嘅，你 even 玩車都係啦，玩車嘅人都少咗，一樣啫。其實即係所以變咗你要有嗰樣嘅動力，令到嗰個人行翻出個門口咯。所以你話頭先講都係嘅，即係我越嚟越大咧，你叫我打 war game 我都開始唔打啦。所以其實調翻轉，仲有一樣嘢，好似喺打機嗰度啱又係你咁講，我又醒起，即係譬如你知道嗰啲手遊嗰啲咁嘅嘢，類似 something like that。你而家你打 war game 好多時都一隊隊㗎嘛，好多人都會。即係你如果你譬如你做到一個可能係類似工會嘅嘢去 associate 咗呢？你可以嚟報名嘅，我哋再晒一齊，即係可能喂，我會俾排名嘅，即係有唔同嘅玩法俾你玩，跟住你我哋無任歡迎你幾多隊都得嘅，咁咪編排時間啫嘛。咁當然你變咗有人要做呢樣嘢啦。有諗過嘅，有做到嘅，但係實際上佢使用嘅免費勞工實在太多啦。即係我搞 Season 2個比賽，我覺得搞得好好嘅，但係太多人係覺得即係信有個理念支持我，然後去幫手，先令到呢件事即係做到咯。但係你話喂第2年、第3年，你叫佢咁樣跟住幫你就未必會咯，係啊。同埋即係各自各都有啲對呢個圈子嘅厭惡啦，跟住啲人就唔想繼續玩。所以你咪明咯，即係如果你話
呢啲係如果你做到出嚟，可能可以幫到war game 界可以即係翻 hit 嘅。咁但係你啱啱都答咗啦，喺裏邊其實裏邊都有好多技術性嘅問題，或者內部性嘅問題。好多人犧牲咯，只可以話。係啊，咁所以就要長期或者突然間要佢彈翻上去，我唔係覺得冇可能，不過有啲難度。有啲難度。哪怕你已經係我認識近年來對 war game 嚟講，你應該算熱心嚟計，你應該都係數一數二㗎啦。但係連你都會有咁嘅諗法嘅話，前幾年啦，而家冇啦。你咪諗下係咪先？所以冇㗎，你變咗唔係唔想幫佢手，即係我都話，如果需要幫到嘅，我一定幫手嘅。咁但係最慘嘅唔係我一個人講就完到件事啊嘛，學你話齋，太多人有太多諗法意見咧，唔同人我唔知因為以前你始終面對面見到咧，你都冇咁多拗撬。即係譬如我問你，喂，呢槍點整啊？你可能覺得喂呢個 hold up 唔好喎。咁我聽下你講啊，我攞俾你睇，我知。即係大家喂攞出嚟試啊！你話呢個唔好啊，我用緊呢個喎。跟住你睇完我好似 OK 喎。啲我喺個 WhatsApp 度話喂呢個唔好喎，或者有條話呢個唔好。跟住話喂唔係喎，我用 OK 喎。跟住就開始嚟啦，開始嚟㗎啦。咁我就覺得呢個即係唔知關唔關事，但係因為的而且確而家進入呢個網絡年代咧，即係呢類咁樣嘅事情係會發生得頻繁一啲嘅，真嘅。同埋冇你始終冇揸住啲槍喺度對比咧，冇嘅。你屌你 up 㗎啫嘛，你 up 㗎。得個吹㗎啫嘛。我覺得呢個好啊，我覺得馬技好啊，我唔係覺得 VFC 好啲喎。咩啊？條友就答 VFC 垃圾，跟住就我哋自己個隊裏邊都唔使講啊，學你話齋，淨係一個 MWS 一個 GHK 都有爭拗嘅。係啊，有冇啊？都有爭拗嘅，大家 GBB 啦，都拗嘅。係啊，所以係啦，我就咩都玩嘅，同埋我自己就啲槍就唔係好整，即係我通常喺打即係你我知道 PW，我識你咁多年，我都話你係拓海嚟㗎嘛，你係識揸唔識整㗎嘛。跟住嗰啲 GB 而家壞嗰啲都唔整啊，平喺度算啦。打得即係你10幾廿支，你打得幾多啊？係㗎，槍啊真係無數喺度。而家問翻我，如果打 CQB，我真係買支 Glock， 買支 High Cap 落去打下算啦。原裝我都唔搞。我有同我而家隊友講話，下次再約打，跟住我同佢講，好，你哋可以打長槍冇問題，我可唔可以打手槍？佢問我點解？應該重啊，老啦。應該我可以帶嘅嘢係最少嘅。同埋而家呢個場地都基本上手槍都差唔多啦。你講嘅20-30米，你幾可 CQB 真係有20-30米？咪係咯，俾你射。轉彎殺5米已經叫遠啦。5至10米啦，真係。所以冇㗎，你仲要好多場，因為嗱我明嘅做生意問題。我都明。喂，噗一聲，你嗰個場已經唔係大，一嚟你每邊擠20人落去，即係話你嗰個 area 有40人。你一定要揀開。有乜嘢可能會即係有咩踢 lead 啊？係冇踢 lead 啊。係咪先？基本上一聽到個鐘響，一趌出就已經到啦。係啊。所以冇㗎，即係調翻轉好多因素走埋一齊去令到呢件事成破敗嘅。真嘅。都冇辦法嘅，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不過我自己有個樂觀少少咁睇咧，就係咩啊？野火燒不盡，你放心，春風吹又生。你放心，一定係。war game 係唔會死嘅，永遠都係嘅。你見到佢就嚟死嘅時候咧， war game 一定就有啲人出嚟搞呢搞路。因為中意槍嘅人永遠都唔會停。係，即係無啦啦，大家都喊忽，今年就多咗3個場啦。係啦，係咪？即係你點估到啊？唔會嘅，所以佢唔會死嘅，佢只會靜咯。突然間會有一期好靜，之前都試過嘅其實試過，佢跟住無耐唔知點樣，有套戲或者有啲咩嘢，噗一聲佢就上翻嚟，咁跟住有一班人走出嚟玩，咁跟住如果喺貨源嗰邊即係有新款出啊，即係而家你見到出邊而家好興 MCX Anyway 嗰啲，咁有嘢配套到出嚟咧，噗一聲佢就燒翻旺啦。不嬲都係咁，從來都係咁。咁啊，希望有嘢燒得着啦。一定有嘅。不過要大家出一分力咯。所以你講，即係你嘅可能你嘅製作啊，跟住各大廠商嘅出品啊咁樣，再加套電影1-2套電影其實就夠㗎啦已經。
大家。希望啦。係放心。希望啦。係大家都依然熱愛 War Game 界嘅朋友，一定唔會俾 War Game 死嘅。希望啦。係。好，今日差唔多講咗兩個鐘啊，3個鐘都嚟，可能2個幾鐘啊，點都有。2個幾鐘，唔緊要啦，唔 cut 㗎啦，大家自己睇下。Thank you。咁多咧廣華街編年史，或者 PW 咯，PW 好槍，係啊，咁啊好啦，希望日後 War Game 場見啊。好，拜拜。拜拜。